當你撳咗呢條片嘅同學呢，我諗你應該就係嚟緊要考 physics 噶啦。咁啊，剩低唔夠1個禮拜嘅時間啦，所以我都好快呢做咗一個嘅 final reminder 俾大家。咁大家呢可能喺早前喺 IG 已經攞咗噶啦。咁如果你未有嘅話呢，亦都可以喺翻呢個 YouTube 下邊嗰度嗰條 link 呢download 翻一份。OK， 咁啊，然後呢，我就想同大家用少少時間去睇下呢一份咁樣嘅 PDF 呢 final reminder 係點樣幫到你嘅。嗱，你見呢其實內容都比較多啲啦。咁首先呢，我會建議大家呢針對翻自己唔熟嘅嗰個 content 去睇就得噶啦。咁因為我分咗呢5個 topic 啦，咁大家都知道 mechanics、E&M 同埋 wave 啦、heat and gas 啦、radioactivity 嘅。咁你都應該會知啦，就係比較重要啲嘅都係 mechanics 啦、同埋 E&M 啦、wave 啦呢3大 topic 嘅。咁呢3個 topic 呢，如果大家即係到咗今日啦，我諗大家其實個 concept 上應該唔會太差，唔會話咩 concept 唔清嗰啲問題噶啦。就算如果真係有嘅話呢，咁短時間未必搞得掂嘅。所以呢，我哋就去睇下 marking 上究竟要求你答啲乜嘢。咁希望喺短時間內呢，大家可以掌握到啦。咁所以呢度呢，就唔係話同大家重溫所有嘅啲概念啊，或者有啲咩嘅 skills 啦。OK， 即係太 tricky 嘅嘢我都唔會特別講。咁反而就實際啲啦，真係對翻咁多年嚟，其實問得比較多，叫你寫得比較多嘅答案係啲乜嘢呢？因為出現嘅機會都好高啦，唔會成份都係新噶嘛，一定有啲嘢係參考以前去出噶啦。咁所以呢，我哋就睇下究竟我哋答嗰個答題嘅時候，有啲乜嘢 pattern 我哋係需要留意，有啲乜嘢常用嘅句子啊，有啲乜嘢嘅邏輯啊係經常出現呢？咁喺呢幾日呢，裝翻落個腦度先，咁然後最尾考試嘅時候，將你識嘅寫翻落去，自然就攞到分噶啦。因為呢，我淨係做一個目的嘅啫，就係唔希望有同學真係個腦入面有啲嘢，但係寫唔到出嚟啊，或者寫出嚟係唔中 marking， 攞唔到分，咁樣就好唔抵噶啦。因為成日都話啦，如果你本身係唔識嘅，咁你攞唔到分好正常嘅啫。本身你識嘅，你寫得唔好攞唔到分，你同唔識嘅人係冇分別嘅，咁所以咁樣呢就好唔抵啦。OK， 好啦，嗱咁啊，一開頭都有少少嘢咧，同大家講講嘅，跟住就會同你講下咧之後嘅嗰個內容啦，點樣睇啦，邊啲係重點啦，話俾大家聽啊。嗱，咁首先呢一度咧，就想同大家講咧，我哋而家咧參考緊咧係過往嘅 marking scheme 去做咗啲分析啦，有一啲常用嘅句子啦、terms 啦、logic 啦，你一定要寫得到落去噶啦。OK， 就係啱我講嘅嘢，唔好明識，但係唔答唔中 marking 啦。OK， 如果你係一個經常答題都係唔足分。但係你 MC 表現唔差嘅，OK， 即係話證明咗咩呢？ concept 你係有噶啦，不過你表達唔到啫。咁所以你一定要睇翻呢下邊個 guideline 同埋個答題嘅邏輯，你點樣擺翻靚個盤啊，你先會攞足分啦。OK， 咁內容比較多啊，睇翻自己唔熟嘅就 OK 噶啦。好嘛，好嗱，咁首先咧講講呢啲基本嘢先。嗱，基本嘢咧嗰啲時間分配嗰啲咧，之前喺攻略班有講過噶啦，已經。如果你唔知嘅，你大概都有個概念知道，就係 Paper 1A、Paper 1B、Paper 2MC 同埋個 structural correction 佢個分佈上咧，即係嗰個分數啊，比重係點嘅咧？因為仲有同學會問嘅就話，其實 MC 一題係咪即係等於翻 Paper 1B 嘅1分咧？咁啊，絕對唔係噶啦。如果你計翻個數，計翻比重咧，嗱呢啲比重數字你唔需要知噶啦 ，OK， 因為你都考啦，係咪？但係你大概知道就係 MC 一題咧，相當於差唔多係你 Paper 1B 嘅1.4分到嘅，咁亦都係喺 Paper 2嘅 MC 咧，都差唔多係呢個 Paper 1B 嘅1.35，咁所以你大概咁諗啦，就係呢兩個咧都係1分到啦，即係 long question 以1分做一個基礎嘅話，其實 MC 大概1.5到啦，你咁樣諗啦 ，OK， 咁所以你例如你做一條 MC， 你做2條 MC，OK， 咁你攞3分啦，你當，咁即係相當於咧係 Paper 1B 入面一個3分嘅題目啦，咁嘅意思。OK 嘛，咁通常咧 MC 個難度會比較高啲嘅，因為個分數你睇到啦，已經反映咗啦，其實個難度一定係高少少啊，要處理嘅都多。咁啊，然後啦，仲有啦，有同學會問有冇分佈法噶？喺 1A 度有嘅8889，咁但係邊個係9咧？咁 A、B、C、D 可能嘅 ，OK， 咁所以如果你發覺你答咗一個係有10題，咁你自己小心啲啦，即係睇下邊一個會係唔啱啦。其實都係一個。點講呢？你要有一個時間證，你先可以睇到嘅嘢咧。一開頭做呢，其實你都未必兼顧到咁多噶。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有時間證，可以 check 到分佈法少少牽，所以俾到你啦。
OK， 好啦，嗱呢啲 cut off 咧，其實去到而家呢一刻咧，我諗應該都唔係咁重要，但係你大概知道嘅啫，你知道自己喺邊個位置，你操開 past paper， 你啱開幾多題咧？咁我以 level 5做一個基準啦，因為你如果考得睇得呢條片，咁大家都生性啦，係咪乖仔？咁所以你都希望係5加掛，我估，咁所以咧你以25題以上嚟為題咧，你之前操係咪大概呢個數啊？如果係嘅話，咁你嘅策略上應該點咧？你諗清楚啦，即係話你係同緊一啲 top 嗰班人鬥緊噶啦，咁即係話你答嗰啲嘢咧唔可以坐喺低級錯誤噶啦，因為你坐低級錯誤就全世界啱得你錯，咁你係拉低咗噶啦。OK， 如果你話唔係，我唔夠25個，嗱唔夠25嘅話，咁你自己就知道啦。其實你位置上你唔係一定要啱晒所有嘢啦，有一啲嘢係可以放棄嘅。如果你發覺嗰啲問題好難，嗰條 MC 你可以飛咗去先啦。OK， 得唔得？咁呢啲少少做題策略，你自己知自己係邊一個嘅角色啦。OK， 你係一個咩位置啦吓。嗱，24年咧 Paper 2咧 E1、E2 咧都有加成嘅，有 adjustment 嘅 E4 加少少 E3 係冇加到。咁呢個重點想講就係，如果你係讀 E3， 大部分人都讀 E3 噶啦，係咪？差唔多90%人都係啊，全港。嗱 E3 咧唔難噶。咁啊，如果唔難嘅話，你又錯咗啲嘢，或者你喺 long question 上面咧，有時候有啲蝦碌嘢噶。A part 錯咗個答案，例如你當計呢個 OTTV 啦，你 A part 計呢個waste of heat 已經計錯咗咧，咁你下邊全部都冇噶咯，係嘛？所以非常之小心，你做 E3 嘅話，簡單問題千祈唔好錯唔小心嘅嘢。你一錯唔小心嘅嘢咧，人哋個個啱，你錯咗你就突然間跌咗落去噶啦。OK， 反而你話你係 E1 同 E2 你都有讀啊，咁你個容錯嘅空間會大少少 ，OK。不過如果你本身係諗住 A5 星星嘅，咁你 E1、E2 咧就係你搶分嘅位置啦。當然係，因為你有加成啊嘛，係咪？將佢拋嚟嘅。好，咁啊，大致上咁樣啦。咁啊，做題嘅策略嚟講，嗱，我哋咧，我自己建議咧，我自己習慣下。我係會做 MC 先嘅，因為做 MC 咧就會比較容易控制嘅時間。如果你係1分鐘諗唔到答案，咪飛咗去咯，係咪？咁個心理壓力冇咁大啊嘛。但係如果你做 long question 嘅話咧，本身你個時間控制好唔好先？如果唔好嘅話，有時你浸咗落一題好耐咧，你唔知啊。OK， 咁所以咧你就留意一下啊，邊個嘅策略適合自己咧？我自己咧就 MC 行先嘅 ，OK， 因為我45分鐘內做唔晒，我都會去到下一 part 噶啦。咁 in case 我去到呢個 paper 1B long question 部分，咦，原來都簡單，我做得快，有時間剩先翻去 MC 度。再者就係 MC 就算唔夠時間，你撞都仲有啲機會啊嘛。但係如果你 long question 唔夠時間嘅話，你撞唔到啊，甚至乎可能 long question 有時係啲容易嘅問題嚟嘅咋。OK， 跟住近呢2年嘅 long question 都傾向係容易。但係今年係咪容易呢？就即係睇到其他科考試好似又唔係，好似又變難咗啊！嗱，所以我係兩手準備啫。如果你一打開 check 卷見到佢都容易嘅話，咁你大概心裏有個底啦，知道即係話你可能 MC 要用嘅時間會比起正常多少少咁唔出奇。咁但係一打開見到呢份 paper 1B 唔係，唔似24年，佢應該真係難咗，調高咗個難度啩。咁你自己記住，你做 MC 咧去到45分鐘你 sharp cut 噶啦 ，OK， 你就要去到。Paper 1B 千祈咧唔好有唔夠時間嘅情況。OK， 試卷中入面嘅分數咧就唔係平等啊嘛，咁所以咧有啲分好容易攞，有啲分咧就比較難攞啲嘅，所以你就唔應該咧係 aim 住全部攞晒嘅。如果做 MC 嘅話咧，你經過1分鐘都冇乜頭緒咧，你可以先跳咗題目先嘅，做咗啲你覺得你會啱嗰啲先啦。咁完成晒之後啦，你可以先翻去之前跳咗嘅題目嘅，但係前提係啱啱講啦，45分鐘至到50分鐘咧內完成呢個 Paper 1A 係比較好嘅。OK， 咁啊唔一定要貪快啦，最緊要你係即係唔好錯啲唔小心嘅啫。好啦，咁到 Section B 嗰度啦，咁記住啦。unit 啦，寫單位啦，單位成日都有人留嘅 ，OK， 咁然後啦，你個答案千祈唔好用分數啦，一定要用翻3位有數字噶啦 ，OK， 咁如果咧你係一啲例如 A 題計咗個答案係4.123咁樣嘅，咁你最後出俾人咧就要4.12啦，咁但係如果去到 B 題要用翻上面呢個數嘅，咁我會建議大家咧就4.123去計數啦 ，OK， 因為有時會用翻之前你得出嘅答案去計翻下一題噶嘛，咁所以咧我自己有個習慣咧就係喺我俾一個 final answer 嘅時候咧，我會俾4個有效數字佢嘅 ，OK， 咁啊，然後咧出翻3個有效數字咧，就係課個答案嘅 ，OK， 咁啊4位做咩啊？4位就係俾你之後用嘅啫，嗱，但係如果冇用嘅，咁咪唔緊要咯，照寫咗啦，都得唔得？咁另外啦，有啲題目入面咧睇 marking scheme 咧，知道有 M 分噶嘛 ，M 分其實係咩意思咧？用一個正確嘅公式啦，代入正確嘅數值啦，你先會有 M 分嘅。所以咧有啲同學中意跳步嗰啲咧，嗱跳唔緊要嘅，跳咧你要跳得啱先得，即係話第一步嗱，我當啦簡單 F 就係 MA， 你擺翻
5乘翻2咁樣啦，咁係10個 Newton。好啦，呢度呢嗰個分數會係咁樣嘅，就係呢1M 啦，同埋1個 A 嘅，得唔得？咁所以你呢個分數呢，就千祈呢唔好即係你冇代數呢個步驟啦，因為有啲同學中意跳步呢，就跳咗噶。OK， 好。咁啊，所以答嘅啱嘅答案就會 A 分。咁所以正常咧，你係唔會冇嗰個即係如果你計啱答案就 A 分啦。有啲同學就唔寫步驟冇 M 分。關於跳步嘅步驟嚟講，嗱，雖然唔係每一步咧都有分數啦，咁但係咧你寫多啲步驟咧，即係唔需要極多，但係就算真係寫4-5行做一個運算，咁令到你自己個思路清晰咧，其實都係有幫助嘅，即係會減少咗啲唔小心嘅機會啦。OK， 咁啊呢個都要避免噶啦，因為咧成日同學話，哎呀 check 翻都係唔小心係嚟自你嘅習慣，嚟自你嘅做法嘅啫。咁所以你做多幾步，你其實又唔會真係慢好多啊。平時我上堂寫步驟我都係咁寫噶啦，所以其實呢，你係唔需要貪快嘅。如果你係一個唔小心嘅人嘅話，建議你可以寫嘅步驟呢係詳細少少，冇所謂嘅。OK， 咁啊，然後時間方面咧，前面就冇講到啦，咁又講咗少少嗰個分數嘅比重嘅，咁我都係跟翻呢個比重去計嘅話咧，其實咧你應該每一題 MC 咧做翻半鐘到啦，咁當然你未必會噶嘛，有啲題目10秒都做完啦，嗰啲就係幫你搶時間嘅，咁有啲題目咧，你發覺佢計數都比較多，又要用聯立方程啊，或者係有2個 case 喺度嘅話，咁用嘅時間多係正常嘅，咁拉上補下，平均每題係分半鐘啫，咁50分鐘內完成啦。如果完成唔到，其實你都要去咗下一 part 先啦，因為可能 Paper 1B 係容易攞噶個分數。OK， 咁短題目同長題目呢，其實份卷就冇特別去講到明係2 part 嘅。咁不過大家都知道啦，其實短題目呢，大概呢就會係一個6分嘅問題啦，長題目去到9至12分啦，佢話4至6分咁樣。咁短題目係 C level 嘅多嘅，咁9至12分嘅長題目咧就真係 DSE 啊，或滲少少 A level 問題啦，其實好少嘅啫，即係佢唔會太難。OK， 咁同埋小心就解釋嘅問題會出多咗啦，咁所以寫文字上要小心啦。亦都因為咁嘅關係，我先整呢份嘢嘅啫。因為咧，其實好多同學計數就冇乜問題嘅，係寫嘢有啲障礙啦。OK， 即係硬係唔知點解寫唔出。OK， 咁樣呢啲嘅情況咧，個症狀就係 MC 啱得都幾多下，但係答題咧成日都即係 Paper 1B 相對會低分啲咧，咁你應該就係呢種人啦。OK， 如果係嘅話，你就留意下啦，呢份嘢應該幫到你嘅。嗱，最後咧剩低10分鐘啦，10分鐘其實 check 唔到啲乜啦，都係 check 緊啲唔小心嘢，即係唔會係一個logical 嘅錯，你好難 check 噶啦，因為係你做出嚟噶嘛，係嘛，所以通常你都係 check 翻啲唔小心嘢。咁我就會建議就係話，你唔需要做好快，因為咧你剩低20分鐘定係10分鐘都好啦，其實你 check 嘅差唔多嘅啫，都係一啲低級錯誤你先 check 到。咁所以與其咁樣嘅話咧，不如做嘅過程中咧，你就用一個均速嚟做啦，咁你就可以減低唔小心啊或者諗歪咗嘅情況啦。OK， 剩低10分鐘 check 下啲單位啊 ，check 下有冇寫漏嘢就已經 OK 噶啦。OK， 咁同埋就係例如 Paper 2咁樣啦，你又係要 check 下有冇寫題號啦，因為有冇剔題號啦，因為你喺你嗰份答題卷上面咧係有1、2、3、4噶嘛，咁你係要剔噶嘛。咁每年都有人唔記得剔噶啦。嗱，如果你真係唔記得剔嘅話咧，其實我成日都提我自己學生嘅，你真係唔記得剔，你考即係佢話夠鐘咁樣啦，你舉手啦 ，OK， 你同佢講話我唔記得寫，佢都正常嚟講咧，人情上應該俾你寫嘅 ，OK， 就算真係唔得，咁佢咪寫個 report 咯 ，OK， 佢有得寫 report 噶嘛。得唔得？咁所以咧，記住啊，厚面皮啲，有啲咩搞唔掂，就算夠鐘你舉手啦，求佢啦 ，OK。好啦，咁然後就 Paper 2冇乜時間分配上嘅嘢噶啦，即係都係一半一半到啦，即係你唔會咁準確去度話14分鐘做 MC 嘅，咁啊通常我自己計就30分鐘做一個 topic 搞掂噶啦 ，OK。咁如果好似啱啱講啦 ，E1、E2 比較難啲啊嘛，佢可能用你多少嘅時間嘅，咁 E3、E4 咧就會容易啲嘅，所以你 aim 自己應該30分鐘內完成咗佢啦 ，OK， 就係咁樣嘅。好，跟住啦，就真係去睇一睇咧呢份嘢入面嘅內容咯。嗱，其實咧喺每一個 topic 嘅第一部分咧個 recurrent question types 咧，其實係俾你望下嘅啫，即係話因為剩低嘅時間都唔多，但係做開分析我分析埋咁樣嘅啫，就係佢個種類。咁例如可能 mechanics 入面咧就有一個嘅 kinematics 啦，關於嗰啲 VUATS 要去計數啊。
咁啊，用下嗰啲 V square 等於 U square 加 2AS 啊呢啲咁嘅問題 ，OK？ 咁啊，然後 force and motion 咧，咁我去到用一個嘅 Newton's law 啦 ，F 等於 ma 啦，咁你計數計埋 acceleration， 咁同時間其實基本上都會諗埋以前教嗰啲嘢噶啦 ，OK？ 咁我叫你畫翻啲圖啦 ，free body diagram 嘅問題啦 ，OK？free body diagram 提大家啦，唔好寫 mg 啦 ，OK？ 唔好寫 mg 啦，一定要寫翻 weight，OK？ 我自己會建議大家咧寫就寫名啦 ，OK？ 響個全朵最好噶啦，因為有時咧。你寫名一定唔會錯啊！有時你寫呢啲符號手快快，你個 weight 就寫 mg，你自己唔覺噶，OK？ 咁所以你寫翻全名 weight， 跟住 tension，OK？ 咁啊一定啱啦呢啲。好，咁啊，然後就 energy 啦 ，energy 嗰度咧就KE 冇問題 ，PE 冇問題啦，呢啲係咪？不過 PE 呢度咧，我想喺度插少少嘅，就PE 其實呢度有3隻嘅，我哋要識。第一隻咧就係 elastic potential energy 啦，即係關於啲彈弓啊、橡筋啊嗰啲，你要知道啦。下邊寫咗噶啦呢度。咁然後第二隻咧就係 GPE 啦 ，gravitational potential energy 重力勢能啦。然後就有 electric potential energy 啦。嗱 ，electric potential energy 係最麻煩嗰個嘅，大家最唔熟嘅。你咁樣記啦，其實即係好似我哋平時講 potential difference 咪有個 V 嘅係咪 ？V 咧係等於咩啊 ？energy per charge 啊嘛。咁所以咧，你將呢條式咧轉一轉位嘅啫。energy 係 V 乘翻個 Q， 即係 potential difference 乘翻個 charge 咧，就係個 electric potential energy 啦。OK， 咁呢個咧喺moving charge 嗰度啦，即係講 magnetic field 啊，跟住喺 E2 啊 ，OK，E2 都會有機會見到佢啦。咁你要留意啦，有讀 E2 你要記住啦 ，electric potential energy 有時會用到嘅。OK， 跟住 work done Fs 冇問題啦。咁如果 F 同 S 係互相垂直 work done 就0啦，呢啲位就知啦。我後邊有打嘅，其實都 power 嘅話就係 E over T， 如果特別嘅情況就係佢 constant velocity 就 FV。OK， 咁 conservation of energy 啦，咁但係其實留意翻，有時候可能有啲 friction 啦 ，air resistance 啊，就用 work done against air resistance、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等等嘅嘢啦。OK， 咁啊見到彈弓、見到啲網啊、橡筋有彈性嗰啲嘢啦，你就諗諗，可能佢叫你解釋嘅時候咧，係應該去講 elastic potential energy 嘅。咁我哋可以留意翻咧 ，elastic potential energy 係唔需要計數嘅，因為 OC 噶啦，我哋淨係要講個文字上嗰個 energy conversion 咧就已經足夠。OK，momentum 就包括咧有啲情況係爆炸啦，同埋撞擊咧，咁都會係用到 momentum 去諗嘅。你一見到呢啲嘢，你即刻諗 momentum 啊 ，conservation of momentum， 咁啊 mv 加 m 嘅 mu 加 mu 都係 mv 加 mv， 或者咧就係你個。F 等於 mv 減 mu 除 t，OK 呢一個方向噶啦。咁解釋佢係咪 conserve 咧，就係冇 external force，呢個咧永遠都係嘅。OK，only reason 嚟嘅啫。即係人哋問你佢個 momentum 係咪 conserve 啊？咁通常都 conserve 噶啦，因為唔 conserve 後邊冇乜嘢問你嘅，所以就話係 conserve，因為咧冇 external net force acting on the system。OK， 咁記住用 system 去計啊，佢講嘅。好啦。咁嗱，我前面數嗰啲啦，我講呢度咧就全部都係比較出現率係高啲噶吓，比較 frequency。咁 momentum 啊 projectile motion 少啲啦。circular motion 其實都算高高地嘅，咁但係咧佢都係一個 extension part 啦，咁算係難啲嘅部分，佔分唔算好多。gravitation 咧其實係好少出現嘅啫，好少嘅啫，即係可能一個小題入面會出現到嘅。咁所以就如果對於 mechanics 即係你對 mechanics 咧係好熟嘅。gravitation 咧就小心會出現啲冷門嘢咯 ，OK？ 咁啊 circular motion 咧就基本上係基本上年年都見到佢少少噶啦 ，OK？ 咁你計法又唔係好難嘅，因為你都係用翻嗰幾條式，咁但係就記住啦，我哋要去諗翻邊一個 provide 咗 centrifugal force 啦 ，OK？tension friction 定係 normal friction 定係一個 components 咧，搞翻清楚啦。OK， 咁啊 gravitation 方面嚟講就多咗呢一個嘅個 gravitational field 啦。potential energy 呢度其實就唔算係真係叫你計數嘅，佢搬咗去 E1 噶啦，咁所以讀 E1 你先要留意啦。OK， 咁主要就 orbital motion 啦，咁啊用翻呢一個嘅 F 等於 GMOMM over R square 啦，咁再配合埋咧就係佢個 circular motion 條式啦。OK， 咁可能係 MR omega square。咁得，咁呢啲咧同大家即係回憶下咁樣。如果你唔係好知，你揾揾佢咯。不過前提就係前面搞掂咗先，嗰啲比較出得 frequency 嗰啲你睇咗先。你真係 OK 啦。咁嗰啲唔係太 frequency 嘅，或者係偏向冷門你先睇啦。
OK， 咁呢個呢就唔需要深入去睇，我就同你講一次嘅啫，即係大概知睇到呢一啲比較 frequent 嗰啲你熟嘅 OK 可以唔睇，你見到一啲呢啲唔係出得好密，但係我唔熟喎，嚟 Circular Motion 點算？你就去到後面啦。嗱，後邊呢，我呢度有個 guideline 嘅，咁呢個 guideline 呢，就係根據翻呢個 marking scheme 呢，其實佢要求你去答嘅嘢去得出嘅一個 guideline 一個框架俾你去睇。咁然後呢，睇完呢一 part 啦，你亦都可以再睇埋，我應該會翻轉頭嚇，就會再睇埋後面有一個部分。OK， 嗱呢個呢都可以唔睇住先，太多嘢啦。我哋可以再睇埋呢個，就係呢喺 marking scheme 入面經常出現嘅答題句子同埋佢嘅答題邏輯。OK， 咁嗱，我而家呢就先講呢兩 part 咯。因為呢，如果你睇呢份嘢，最重要其實就係呢兩 part。OK， 係最快可以令到你有啲變化嘅。OK， 因為上面第一 part 係分析嚟嘅啫嘛，係咪？分析我幫你做咗噶啦。咁所以你睇個框架，結果係咩呢？嗱，首先我哋答問題呢，你一定要去講翻究竟係邊個 law 先 ？OK， 你係拜咩 law 嘅咧？有冇嘅咧？有冇啲 theory 咧？唔好拜你自己啊！你一定係拜 Newton's law， 係 third law、first law 定係 second law， 定係其他嘅 definition 咧？係講咗先。好啦，跟住然後啦，好多時都牽涉到 system 呢樣嘢嘅。咁例如話，我哋有個 force acting on the object， 其實 object 就係一個 system 嚟嘅，定係其實例如可能係咁啊，有一條繩拉住佢，拉住下 A 啊 B， 咁而呢個 system 就會係 A 同 B。OK， 所以你可以 consider 佢係一嚿嘢咁樣嘅。咁然後啦 diagram 啦，嗱 diagram 你可以用 3-body diagram 去畫啦。咁呢度我亦都提多少少啦。如果你畫一個 3-body diagram， 例如係話一個最簡單啦，就係一個斜面上面啦，有 waves 有 normal reaction， 跟住話又有 friction 咁樣啦。OK， 通常呢啲情況呢，我會咁樣做嘅，就係當佢一個 point 咁樣，你直接畫翻晒嗰啲 force 喺個 point 上面，咁就變咗咧係一個 point object 咧，你會容易啲處理嗰個問題嘅。因為咧有啲同學睇過我啲片，你都知道咧就話我咩十字擦力啊嘛，係咪？你畫個十字咁啊直角嚟噶嘛呢度，所以個十字喺度啦。咁如果嗰個十字上面嘅力咧，你就唔使搞佢啦。唔喺十字上面嗰啲咧，拆咗佢。咁啊，例如呢個係個 theta 嘅話，咁呢個咪 mg sin theta 拆出嚟，然後呢度就係 mg cosine theta 啦。OK， 咁講過噶啦，呢啲都。咁所以咧，你可以當 point object 咁樣諗啦，容易啲拆嘅。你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就唔係咁容易拆啦。OK， 得唔得？所以每次我哋 resolve 一啲 force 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唔係牽涉到 rotation 啦，冇旋轉嘅話，其實你當佢一點得噶啦。OK， 咁同埋就啱啱一開頭提咗，你畫圖千祈就唔好用 mg。OK， 即係唔好話佢係 mg， 因為咁樣係錯嘅。如果攞嚟答題，自己做就冇所謂啊。咁另外關於用 diagram 呢度，我亦都想講多少少嘅，就係有時候我哋處理呢啲 kinematics 嘅問題咧，關於啲 motion 嗰啲咧，你可以自己畫個 VT graph 出嚟先，因為可能咧有時你畫完 VT graph 出嚟咧，你會揾到啲嘢噶，就係話呢個嘅 area 就會係佢嘅 displacement 嚟嘅。係嘛，就係 S 嚟嘅，咁所以可能當時你用呢個方法去計容易過你用式去計嘅，尤其是係咩呢？就係嗰啲 motion 牽涉到唔止一個 acceleration 嘅時候，即係你要將佢斬開兩橛或者三橛去諗，可能畫一個 VT graph 你更加容易，甚至乎有啲問題呢，其實佢都根本唔係要你計數嘅，佢係話可能去到嗰個位置嘅時候，係唔係本身喺 point A 嘅 velocity 嘅 double 啊咁樣，其實唔係計數嘅，咁不如你試下畫幅 VT graph 幫到你嘅 ，OK， 好多問題都用 VT graph 做到嘅。好，另外要留意翻，有一啲嘢咧係 vector 嚟嘅 ，vector 向量嘅話咧，即係 force、velocity、acceleration、momentum， 佢哋都係 vector。一有 vector 一定有方向，有方向嘅話咧，答嘅時候就留意翻計數有一個正負號，答嗰陣就有上下左右。OK， 咁所以一定要寫翻呢啲咁樣嘅方向俾佢啦。好啦，咁啊，然後就個 condition for laws 咧，就係你有啲咩情況用到嗰條 laws 咧，例如 Newton's law， 咁我哋就講second law 你有 force 就可以用啦。Third law 嘅話咧就係 action reaction pair 就 acting on different bodies 啦，所以一定要諗翻有 A 有 B 後先用到嘅。咁啊 conservation momentum 啱啱講咗就係冇 external force 喺個 system 上面嘅話，佢就一定會係 conserve 噶啦。OK， 得唔得？咁亦都留意啦，有時可能我哋會分做 linear 嘅，即係可能純粹去考慮horizontal水平啦，或者係 vertical 嘅 momentum。咁多數都 horizontal 嘅，即係打橫撞擊咁嘅時候。咁點解我哋話，個 wave 同埋 normal reaction 唔使考慮嘅呢？因為佢同嗰個 horizontal plane 係 perpendicular，所以佢可以唔諗。我淨係話佢個linear momentum，linear horizontal momentum of
個 object 咧佢係 conserve 嘅 ，OK 話我個 system 佢係 conserve 就 OK 啦。Energy 嘅話，咁如果係有 energy loss， 記住講翻係點解，咁啊點解咧就係 work done against 乜乜乜嘅，咁啊可以係 friction， 可以係 resistance 啦，air resistance 啦咁樣，咁最後通常都係會寫翻做 internal energy 或者 heat energy 都 OK。好啦，咁啊，然後有啲特別嘅情況啊，嗱，後邊我都有打到一啲係咁嘅，例如 force and motion 咧，好多時我哋諗啲問題都會係，佢會問你點解架車會轉彎 ？OK 咁樣啦，點解架車會轉彎嗰啲咧眼睇得到嘅嘢，咁或者我哋話呢啲叫做 change in position 啊 velocity 啊，呢啲係 motion 嚟嘅 ，OK 係眼睇到嘅。好啦 acceleration 眼睇唔睇到咧？其實你唔係好睇到一個 acceleration 咩？咁具體嘅抽象少少嘅係咪？好啦，咁啊，所以我哋諗啦，一個 motion 有變化咧，其實一係佢行快啲慢啲，一係佢就轉向啦，係咪？咁所以有轉向嘅話，即係有一 change in velocity， 有 change in velocity 嘅話，即係佢會有一個嘅 acceleration。咁有 acceleration 嘅話，即係佢應該係有一個 net force。嗱，你抽咗呢一條咁樣嘅呢一個 logic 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你答題會清晰啲嘅，因為可能我哋又要解釋係個 motion 嘅變化啊嘛。咁你就知啊 motion 變化因為佢係因為佢就因為佢，所以我答嘅時候開始就會講 force 就可能話因為咧呢一度咧有一個 force acting on object A， 咁所以佢就會 accelerate downward， 咁所以咧佢就會向下加速啦，然後個速度向下就會增加啦，咁所以佢就會有個咁樣嘅 projectile motion 啦，咁樣 OK 得唔得？就係咁樣樣，所以你記住咧嗰個邏輯上咧，你有嘅時候咧，你答嘢就唔會 miss 咗啦。咁例如 energy 都係噶 ，energy 我哋講佢係有一個能量嘅變化啦，咁你可能就會講到有 work done， 即係有時有個 force 俾佢咯，咁 Fs 因為有個 work done by the person 啦，咁所以咧會令到個 block 咧會 gain in KE 啦，咁而 PE 咧就冇變啦，因為佢係一個同一個 level 上面嘅啫。OK， 咁或者有時候有一啲 loss 嘅情況出現，你就去講啦，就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啦。OK， 咁就會令到有啲 heat energy 出咗嚟啦。OK， by 同 against 有少少唔同啦。如果你講 by 嘅話咧，真係嗰個friction 俾佢嘅 work done 嚟嘅，咁呢個叫 negative work done， 即係消耗緊你能量嘅，唔係真係俾能量你。咁所以通常你發覺我哋答題嘅時候，點解好多時咧都係 work done against friction 咧，因為我係要用咁多能量去對抗佢啊，咁呢個數字就會係一個 positive， 例如我哋話係10個 joule 咁樣，10個 joule 意思即係話我消耗咗10個 joule去對抗佢咯，咁但係如果 work done by friction 嘅話咧，佢會係負10個 joule嘅，因為喺呢個過程佢唔係俾緊能量你，佢攞咗你能量，所以係 negative work done。OK， 好咁大致上咁樣咯。嗱 ，momentum 啦，咁我哋會有 impulse 啦。impulse 個字有時你見到咁有 impulse 或者我哋話有一個 net force 俾佢咧，都有 change in momentum。OK， 咁呢啲情況可能係撞擊爆炸，咁令到佢嗰個 momentum 咧都會有一個嘅佢個 momentum 都會 conserve 嘅。OK 嗱，即使爆炸都係啊，但 energy 咧就可能會有增加或者減少嘅情況。點解會有增加咧？例如好似爆炸咁啦，本身唔喐噶嘛，你爆開咗咪即係兩個都喐咯，所以多咗 KE。好啦 ，KE 邊度嚟咧？咁chemical energy 啦，凡係呢啲咩爆炸或者電池嗰啲嘢 ，chemical energy 變咗做 kinetic energy。OK， 咁collision 嘅話 ，in elastic collision 就去話俾人聽佢究竟有冇能量嘅損失啦。OK， 咁通常我哋都係要計數先知嘅。好，咁咧我哋答題嘅時候亦都要去 relate 翻一啲嘅 context 咧，就係話你個 principle 其實係講緊邊個 scenario 先。OK， 因為咧呢就係 real life application。咁如果大家知咧，即係例如佢會俾一啲情況係書冇教過嘅，你見過下啦。OK， 即係可能你講緊係踩單車要戴頭盔。OK， 點解要戴頭盔？咁你其實用緊 momentum 噶嘛，就係戴頭盔咧，佢可以增加嗰個 impact time 啦，咁所以咧就可以咧decrease 呢一個嘅 average force 嘅，係嘛？咁因為我哋話 F 等於 mv 減 mu 除 t 啊嘛，所以咧其實你要 relate 翻真實嘅情況，就係當時佢有一個撞擊應該 momentum 去解釋，咁但係嗰時個係個頭盔啦，咁所以頭盔可能有一啲嘅零件係令到佢個 time of impact 係增加嘅，咁你就要講翻嗰樣嘢出嚟啦。OK， 好，咁你去講一個 force 嘅時候，記住就用翻個名啦。OK， 其實所有嘅答題都係嘅，你都係要比較精準地講翻個 terms， 就唔好講啲好含糊嘅字眼。OK，energy 嘅話，咁你講一個 gain 一個 loss 啦，咁然後就 work done against 乜乜乜啦，咁你就會係變成咗 heat 啦。一般嚟講 ，OK。好啦，咁conserve 唔conserve冇乜特別啦。momentum 就冇 external force 就會係 conserve，啱啱講咗噶啦。
OK，circular motion 咧，咁就係嗱，你要講明啦，就係邊一個 force provide 咗一個 centripetal force 令佢maintain到 circular motion 圓周運動。OK，嗰個 force 咧係可以 tension，可以 friction，可以任何噶。OK，可以係一個 component 嚟嘅，所以嚟自 horizontal component of tension 都得嘅。OK， 得唔得？我哋要咁樣講，就唔係話佢有一個 centripetal force acting on the object， 咁樣係完全唔啱嘅。OK， 你一定要講係邊個 force provide 咗呢個 force， 所以佢做到一個 circular motion。OK， 好啦，咁啊，然後有啲 condition 啊，就係留意翻啦，佢有冇 friction 嘅先。OK， 本身嗰度佢話 smooth 嘅，即係 no friction 啦，但係如果 rough 嘅有 friction，可能會影響咗你個結果啊。有冇講到係唔需要去考慮空氣阻力㗎？定係佢係要考慮㗎？如果要考慮嘅話，咁嗰個嘢跌好高跌落嚟嘅時候，有機會出現 terminal velocity 嘅喎。嗱，呢啲位就要諗下啦。OK， 一個喺個題目入面有呢啲文字要小心啲啦。好啦，一啲輕嘅繩啊、light walk 啊呢啲冇 mass 嘅。OK， 即係話你唔使理佢啦，佢係相比之下好細，所以可以忽略嘅。OK， 咁呢個 inextensible string 就不嬲都係嘅。OK， 因為彈性嘅我哋唔考噶嘛。OK， 即係唔會計數嘅，所以應該就唔淨係會喺賓珠針啦。OK， 嗰啲咧情況嗰啲橡筋先會出現嘅啫。所以記住咧，用啲 terms 要非常之準確啦。OK， 就唔好咁含糊啦，用啲字有名就寫翻個名落去啦。OK， 所以簡單嚟講啦，有 law 用 law 啦，咁如果冇 law，咁你個 logic 咧，你都要寫得清楚啦。咁呢啲就係嗰啲框框啦，個 guideline 俾咗你啦。嗱，咁 guideline 同大家睇完之後咧，嗱，你有興趣你可以睇下佢去解釋嗰啲嘅情況嘅時候，我哋嗰個嘅 structure 會係點樣啦？例如我哋要解釋下嗰啲 motion 啦，用 Newton's law 去解釋嘅話，講咗咩 force 先，有冇 net force 啦？用翻 second law 去講嘅話，咁最後就可以講到佢有加速減速啊等等嘅情況。咁同埋就係有時候你可能需要用到 third law 去話俾人聽點解佢有呢個 force 嘅。OK， 即係例如水火箭嗰啲咁啊，你推個火箭推啲水出去，啲水推個火箭上去啊嘛，咁所以有個 upward force， 咁所以咧Newton's second law 咧，佢就會向上加速啦。OK， 嗱，有興趣你可以睇下嘅。咁啊，呢個你都係嗰句啦，唔熟你就睇啦，熟嘅話你可以唔使理佢嘅，都係一啲你如果睇落去，咦，我平時都係咁諗喎，咁 OK 啦，當 check 下啦，一個 checklist 啦。好啦，嗱，至於呢啲咧就真係咧喺 marking scheme 入面你會見到嘅一啲字句嚟㗎啦。OK， 例如我哋話用Newton's law 去講啦，咁就話 according to Newton's third law， 咁咧就有個 force 咧就係由 A 比 B， 另一個 force 係 B 比 A 嘅，佢哋係 equal and opposite direction 㗎。OK， 咁樣你照寫啦，因為其實佢 marking scheme 就係咁。OK， 好啦 ，by second law 咁就話呢度有個 net force 就俾咗佢咧，就 provide 咗一個 downward acceleration。嗱，見唔見咧？其實有好多時就係大家漏嘅係咩咧？就可能話嗱，未必好 critical 嘅，但係你寫得啱咧，咁好多位你寫仔細啲咧，你一個習慣嚟噶嘛。net force 啦，可能你話有個 force 啦，嗱，佢可能鬆你嘅，即係話你寫 force OK 啦，算啦，有 force 咁，所以有 acceleration 係嘛？咁但係咧，你要諗下啦 ，acceleration 係咪一個 vector 嚟㗎？係一個 vector 嚟㗎嘛？咁係咪應該有方向啊？係啊，咁所以你係咪應該寫翻方向 ？downward acceleration、upward acceleration 係咪向左向右呢啲寫清楚？ First law 嘅話咧，咁就唔多見到佢嘅，咁但係話 by first law 咁個波就會係 constant velocity 啊、constant speed 啊、uniform velocity 啊、uniform motion 啊呢啲咁嘅字眼。OK， 如果佢係 balance 嘅話，呢個係應該講緊計數上多少少啦。嗱，喺計數上嚟講咧，我哋十字拆咗力啦，咁就會係上等於下，左等於右，出現咗一式二式嘅。OK， 通常係咁樣做嘅。咁啊，然後你再用聯立方程去解咗佢咯，咁你就可以揾到個答案嘅啦。OK， 咁同埋咧，有時候啦喺文字上啦，我哋答題就例如佢，點解佢係例如一個波有個乒乓波喺飛機掉落嚟，咁佢咧最後就係 terminal velocity、uniform motion， 點解啊？點解 uniform motion 咧？就係因為佢個 A 係0啦。點解佢個 A 係0啊？就係因為佢嘅 net force 係0啦，所以個 A 就0啦，所以佢就係 uniform motion 啦。嗱，你聽到呢度，你有冇覺得有啲熟悉啊？因為我前面講咗啦，我就話你其實你答呢題目嘅時候，你咪用呢個邏輯啊。
係嘛？就係你解釋 motion 之前有 acceleration 之前就有個 force 嘅，咁佢個就要講到明係要咁樣噶啦。好 action pair 有個 force 就R1比R2，然後另一個 B 比R1，形成咗 action pair， 所以佢哋就係 equal in magnitude 啦。嗱，咁呢啲睇你執又咁執啦，睇下當時人哋係想你所以乜乜乜啦，係咪？即係可能佢又話佢要你話俾佢聽呢個係 action pair 咧，係咪？咁你轉一轉嗰個寫法咪得咯。好 energy 方面嚟講咧，應該計數多少少嘅。咁文字上嚟講咧比較多就話，當有 energy loss 嘅時候啦，佢話 dissipate as heat 啦 ，internal energy 啦 ，due to 乜乜乜嘅。嗱呢啲又係嘅，好多時咧就係前面有寫噶，冇寫後面咯。OK， 冇寫到點解啦。咁所以呢啲就係建議，即係寫得落嚟就係想大家記嘅咁解。OK， 計數方面嚟講，本身你有嘅能量，最後你有嘅能量，你發覺有啲嘢唔見咗，嗰啲就叫做 loss 啊嘛。咁 loss 喺邊呢？ work done against 一個 resistive force 啦，可以係 air resistance， 可以係 friction 啦。咁 momentum 啦 ，conservation of momentum 嘅話咧，個 total momentum 咧就係 conserve 噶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就會 by conservation of total momentum， 佢哋係 conserve， 因為冇 external force。OK， 講呢啲嘢啦。所以 momentum 嗰個解釋咧其實好易答噶，咁但係咧都有時候睇翻啲題目都唔係個個都答得好好啊。係啦，咁啊計數 stick together， 記住啦，佢就會係兩個加埋成一個 V 得噶啦，有個 common velocity， 咁你可以計到數噶啦已經。Circular motion 咧就係 identify 邊個係 centrifugal force， 好似啱啱咁樣講。OK， 咁啊可以係 components。OK， 唔好話centrifugal force acting on the object 啦。OK， 冇呢樣嘢啊。然後有兩條式去計數，呢兩條式一個咧就主要計下啲 speed 啦，呢個咧就計下同時間有關嘅嘢啦。咁例如講緊一個 object 圍住當一個人做衛星啦，圍住地球轉。OK，circular motion 嚟噶啦。咁佢係轉咗2日嘅。OK， 咁想揾翻咧佢當時個 radius 幾多咁嗰啲問題。呢同時間有關嘅嘢咧，因為 omega 就係有 period 喺度有時間，咁所以記住同時間有關，定係用 omega 去計啦。OK， 好，咁啊，關於 impact 嗰度其實都經常出現到嘅 impact。OK， 咁啊 impact 咧，大家就知道咧，其實我哋有一個 impulse 即係個 F 乘翻 T 就係個 change in momentum， 其實就係個 impulse 嚟嘅。咁如果我哋可以能夠改變到個時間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改變到個 force 啦。咁而呢個 force 就係個 average force。當個 average force 係低啲嘅話，咁你受傷機會就會低啲啦。咁所以你拿安全帶啊，有安全氣袋啊，或者架車本身 design 係 collapsible 嘅，其實呢啲嘢全部都係令到佢個 T 係會增加，所以令到咧呢一個嘅 F 咧可以減少。咁點解呢？因為有啲人唔變噶嘛，就係你撞車係咪？你撞車嗰個 change momentum 唔係你話事嘅係嘛？你揸到咁快撞埋去再停低，咁呢個 change momentum 係 fix 咗噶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我點樣可以減低嗰個 force？就唯有增加嗰個 contact time 或者個 impact time 啦。OK， 得唔得？咁呢啲咁嘅答法啦。好，咁啊冇 work done 呢個都係啦。嗱，呢個橫跨好多 topic 噶。OK， 即係你一見到咧，佢講話冇 energy gain，冇 KE 增加，冇 speed 嘅變化，點解啊？咁你即刻諗下，會唔會係冇 work done 啊 ？OK， 點解冇 work done 啊？因為嗰個 force 係同佢 perpendicular 嘅話，咪冇咯。OK， 咁你要講翻啦，因為 force 係 perpendicular to the displacement 或者 motion 或者係 velocity， 所以佢冇 work done by this force 啦。咁個 force 係乜？睇翻當時嘅問題係啲乜嘢啦。OK， 就係咁啦。咁中文都喺度噶啦，不過我用英文嚟去講嘅啫。好啦，跟住啦到 E&M 嘅問題啦 ，E&M 嗱都係一個大 topic 啦。咁呢度呢，就會係有嗰個題型嘅分析俾大家。嗱都係啦，交俾你哋睇啦。我講啲重要嘅嘢 ，guideline 上嘅嘢。OK， 嗱喺我哋答 E&M 嘅問題呢，首先都係一樣，你講翻相關嘅 law 先，其實一樣啫嘛，係咪？不過你有啲咩 law 啊？Ohm's law、Lenz law、Faraday's law、conservation of energy 橫跨幾個 topic 啦。Newton's law 有時會出現喺度噶。咁啊，例如 moving charge in magnetic field， 咁佢都會有一個 circular motion 嘅問題可以問到你嘅。好啦，跟住有啲 terms 要去解釋啊，例如 magnetic flux、magnetic field 唔好寫錯啦 ，field 同 flux 兩樣嘢嚟嘅。magnetic flux 係 BA，magnetic field 係 B 嘅啫。induced EMF 啦 ，induced EMF 咧同埋呢個嘅 potential difference 啊、voltage 啊、EMF 啊，搞清楚呢啲字眼喎。OK， 咁啊，然後你就去寫翻個前因後果啦。嗱呢度咧。電嗰度都多嘅，雖然因果關係不嬲都要講噶啦，咁但係電呢度咧比較多，因為好多時佢話當個 switch 係 close 嘅時候啊，跟住有啲咩變化，盞燈光咗暗咗啊，咁當個 magnet 係 move
向住呢一個嘅 coil 去移動嘅時候有啲咩嘅情況會發生啊？咁呢啲咧全部都係講佢一開頭有啲咩事，然後個 change 係啲乜嘢嘅 ？OK， 好着重喺個 change 嗰度，尤其是咧係 Lance law 嗰度啦。嗱 Lance law 咧，大家知道唔係攞嚟計數嘅，佢咧有個好出名嘅字眼啦，你一定要知道就係要 oppose change。OK， 咁 change in magnetic flux。咁你睇下佢當時啦，究竟個變化係啲乜嘢啦？你講翻清楚啦，即係例如個 magnetic flux 係 increase 定 decrease 咧，係 oppose 一個 increasing magnetic flux 啊，定係 decreasing magnetic flux 咧？講清楚佢，因為 change 呢個字咧係嗰個本身 Lance 所講嘅啫，但係你答題目嘅時候，你係應該指名道姓講翻佢係一個升定跌先，係邊個升跌先 ？OK， 咁而 induced current 咧就會係 flow in 一個 direction 係 oppose 呢個 change 嘅。OK， 嗱呢啲位咧又要留意喎，喺 Lance law 咧我哋係講 induced current 嘅，你唔應該講 induced EMF 嘅，因為 EMF 咧雖然佢係有，但係 Lance law 本身條 law 佢係講緊係 induced current flow in the direction opposed to change causing it 啊嘛。OK， 唔係講 induced EMF 噶 ，induced EMF 咧應該係留翻喺 Faraday's law 嗰度講嘅。OK 嘛，好啦，咁喺 circuit 入面嘅 logic 咧，我哋就係要去諗咩咧？嗱，先諗下 resistance 啦，然後佢有啲咩嘢嘅變化啦。OK， 即係單一一個 resistor 佢可能有變化，令到成個 resistance 嘅 equivalence resistance 有咩變化，然後令到佢嘅 current 有啲咩變化 ，voltage 有咩變化咧？咁最後諗下 power 啦。OK， 咁我用一個常用啲嘅啦，通常咧我哋會係咁嘅，就係電阻嘅變化啦。影響咗佢嘅 equivalence resistance 啦，從而因為咧呢個 V 同 R 係成正比咧，會影響咗當時嗰個位置咧佢嘅 voltage 啦。OK， 即係例如 voltage across XY 咁啊就會變咗啦。voltage 變咗咧，咁所以就影響咗 power 啦。因為 power 咧就 V square over R 啊，所以咧就會影響咗嗱，可能係 brightness 啦，好中意問燈噶嘛佢。OK， 嗱咁啊，未必係一定係 brightness 嘅，佢可以係摩打嘅，快啲慢啲都得嘅。咁但係一般嚟講，如果講燈嘅話，我哋就可能有啲問題話，當佢 close 咗個 switch 講多少少啦呢度即係例如咁，呢度當佢係盞燈 ，OK 兩盞燈，好啦，跟住呢度有個 switch 嘅，然後仲有第三盞燈。A、B、C 三盞燈 ，OK， 咁啲問題好中意問咩啊？就係話當佢 close 咗個 switch 之後咧，想問下咧C 個燈泡咧係光咗、暗咗啊咁樣嘅，或者 B 咁樣啦。好啦，我哋睇下發生咩事先。首先咧就係 resistance 啊，當你 close 咗個 switch，resistance 會點啊？因為你 close 咗 switch 會令到呢一度嘅 resistance 係咪細咗啊？因為你兩盞燈 parallel 駁咗，一定係隨意嘅，本身自己一個 R， 但係你 over 成嚿嘢就 R over 2噶啦。如果你 close 咗，因為 parallel circuit 啦。好啦 ，resistance 低咗，咁由於呢個 V 同 R 係成正比，所以佢呢度攞嘅 voltage 係咪少咗啊？OK， 好啦，如果攞嘅 voltage 少咗，咁 VC 即係 C 攞嘅 voltage 係咪大咗啊？咁 C 攞嘅 voltage 大咗，咁 V square over R， 咁即係 PC 就應該大咗啦，係嘛 ？Power， 好啦，咁C 嘅 power 大咗，所以 brightness of C 就應該 increase 噶咯。OK， 得唔得？我啱啱咧做呢個例子咧，完全係用緊上面呢個諗法嘅。OK 嘛，所以記住你有呢個 logic 喺度去答 circuit 問題，好輕咁樣嘅。OK， 好啦，另一種問題係咩咧？佢唔係問你光暗，唔係問你熱唔熱，佢可能問你安唔安全啦。嗱，問你安唔安全，通常都講觸電噶啦 ，electric shock 噶啦。咁 electric shock 嗰度咧，你記住就如果佢係有 potential difference 嘅，咁就即係有電流經過啦，咁就一定會係有 current 啦。OK， 所以下邊呢度寫俾你啦。如果有 potential difference 嘅話，咁就有 current 啦，咁有機會出現咗 electric shock 啦。如果你就係嗰個人掂落去嘅話，咁有一個過大電流嘅時候，咁就會係令到個 fuse 會燒咗啦，咁啊會 cut 咗個 supply 啦，呢啲字眼咧可能都要寫到嘅。OK， 好，跟住咧你要去講下嗰個 mechanism 啊，即係你成個過程發生咩事，就係我啱啱講個 circuit 嗰樣嘢，呢個再 detail 啲就係 step by step 去講。啱啱我講個 logic 咪呢個咯。OK， 就係你個 resistance 你變咗，
然後變咗個 voltage， 然後再變咗個 power 或者 current 啦。OK， 點解或者 current 呢？通常我哋講 power 呢都中意用翻 V square over R 嘅。current 呢係三樣入面呢最多變數嘅，即係佢受個 resistance 影響，亦都受個 supply 影響，咁最後先會出現呢個 current。咁所以呢 current 係未必咁容易去估算到或者係計到嘅。我哋會睇下 voltage 先，因為 voltage 呢跟翻電阻大細分配已經有噶啦。OK， 咁啊 EM induction 入面呢講呢個 change in magnetic flux 啦。嗱，因為有 change in magnetic flux， 咁所以有 induce EMF 啦，或者係一個 induce current 係 based on 你個 Lenz law 去講啦。如果你講induce EMF 咧，記住呢度咧就係 by Faraday's law， 即係我哋啱啱個 guideline 兩個都係咁講噶啦，你都係要講翻邊條 law 去話呢件事嘅先 ，OK， 唔係你揾出嚟嘅。咁啊，然後有 current 可能要講到 force 喎，所以有另一個 logic 出現咗就係咩咧？就係通常咧。可能佢話一個 motor 咁樣啦 ，motor 點解 motor 咧一有電流經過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一個轉動 rotation 咧 ？OK， 例如咁啦，咁諗啦，有 motion 就一定有咩啊？有 motion 一定有 force 啦。咁點解會有 force 啊 ？force 應該就係今次呢個情況咧，就係因為有電流啦。OK， 好，因為有電流經過 coil 就亦都係個 B field 啦，有電有磁就有力啦。咁所以有磁力 magnetic force 啦。咁有 magnetic force 咧就咁啱形成咗個 moment， 咁個 moment 可以令到佢咧有個旋轉啦，咁所以有個 rotational motion 就出現咗啦。OK， 得唔得？咁啊呢啲都係常用嘅邏輯啊，喺答題上面。好啦 ，consequence 同 effects 啦，有啲咩影響咩結果咧？咁通常我哋就會係講個盞燈光咗暗咗，啱啱已經做咗類似嘅啦。OK， 你講完嗰抽嘢之後呢，最尾你都要講最後結果嘅。通常呢個最後結果呢，都係我哋睇得到嘅嘢嚟嘅。OK，即係將嗰個嚟個 solenoid 隔離擺咗一個 coil 啦。我將個 solenoid 通電嘅時候 ，coil 會點啊？咁就會彈開啦。咁但可能你答題嘅時候就會講咧，by Lenz law， 咁佢就會 induce current 啦，咁啊 flow through 個 coil 啦，就 oppose a change in magnetic flux 嘅。OK， 或者 increase in magnetic flux 啊。咁所以呢，就會有呢個 current 啦，推走 current 啦，然後令到有個 magnetic force 推走咗個 coil， 最尾嗰個咧好容易會漏咗 ，OK， 好容易會漏咗，咁所以講翻一啲你最後見到嘅嘢啦 ，OK， 同埋 direction 啊，你順時針逆時針 into paper out of paper 上下左右 ，OK， 咁呢啲記得講翻清楚啦。好，跟住啦就係、通常你會見到嘅嗰啲 contact 啦 ，OK， 咁呢個亦都係好似啱啱講 mechanical， 自己睇下啦 ，OK， 舉個例啦，呢啲咁樣，講 Lenz law， 咁你一定要講咩啊？就係個 change in magnetic flux 係點 change 㗎呢度，然後 by Lenz law， 跟住就講 induce current 點點點。然後就講最後你見到嘅嘢啦。咁呢度呢個 right hand grip rule 呢，其實marking scheme 就冇叫你一定要寫嘅。咁你如果平時有寫開，你可以照寫嘅嚇，唔寫都冇乜問題嘅。佢最緊要你用到 Faraday's law 同 Lenz law 去講。OK 得唔得？嗱，其他自己睇睇嘞噃。跟住呢 marking scheme 呢度都係啦。嗱，我哋去講 Ohm's law 講啲 circuit 嘅問題嘅時候，就好似啱啱講啦。當有一個嘅 variable x 啦，即係話佢可能係 voltage 啦，可能係乜嘢咁其他都得嘅，會換得嘅。我哋成日都會講話，當一個升咁，然後另一個就會升啊跌啊，講翻個關係出嚟啦。OK， 咁V 等於 IR 咁樣，你就話因為 voltage increase 咁，所以 current 就應該會係 increase 啦。OK， 因為咧呢個 R 係 constant。記住用親呢啲咧，你升我升嗰啲咧，你就要留意翻，一定有一樣嘢唔變先得㗎，咁唔可以亂屈佢㗎。Equivalence resistance of resistors 咧喺 parallel 嘅 circuit 一定係會低過本身自己一個嘅 in series 嘅時候一定係佢哋加埋嘅。OK， 咁啊 parallel 嘅時候個 voltage 咧會係一樣嘅。OK， 咁有時候啲同學就係唔識寫咩咧，其實好 minor 嗰啲位就係parallel components。OK， 即係呢啲。兩個 resistor 咁樣 parallel 駁住，有時唔知點講佢，就係 parallel components。OK， 真係唔知你咪兩個 resistor which are connect in parallel 啦。OK， 佢都會俾你嘅。其實好多時喺 physics 入面答嗰個意思咧，中咗佢都 OK 嘅，除非你嗰個意思係歪咗少少啦，咁就唔得。
OK， 唔係捉你英文嘅，佢通常就 OK。好啦，咁啊，然後一啲唔係 obey Ohm's law 嘅情況嘅時候，我哋點答呢？咁嚟燈泡都係嘅，一個鎢絲燈泡啦，佢個 voltage 去增加嘅時候 current 就增加，然後呢，佢就會有 power dissipate 咗出嚟啦。咁而有部分可能係 heat 嚟嘅，令到 temperature increase 咗，所以最終呢個 resistance 係會大咗嘅。咁啊 resistance 大咗呢，其實我哋會講呢度有 lattice vibration。咁就會係阻止咗呢個 electron flow 嘅。不過咧喺 marking scheme 入面佢都係一個括號嚟嘅啫，即係話你話入面有啲 metal ions 有 vibration 啦，然後令到佢個 electron flow 係阻止咗嘅話咧，咁都 OK 嘅。OK， 咁因為呢個字咧就唔一定要求你答嘅，因為以前 A level 留落嚟嘅字眼嚟噶啦。OK。咁啊，然後 voltage across 乜乜乜係 given by 呢一條式嘅，咁我哋計數上成日都會用到嘅，即係 V1 等於 total 啦，咁啊乘翻啦佢自己本身嘅電阻同埋 total 嘅電阻，其實你諗深一層呢個根本呢就係一個正比關係嚟嘅啫。OK， 就係咁啦。咁啊，當佢個 resistance 係 increase 嘅時候 voltage 就 increase 啦，呢個就係個 V 同埋個 R direct proportional 嘅關係，文字上我哋寫出嚟就會係咁樣嘅。OK。好啦，咁啊，然後關於 Lenz law 同 Faraday's law，Lenz law 呢度啦，咁你為咗費事搞亂你啦，咁啊 induced current 係最正確噶啦。OK，induced current 一定係 opposite change in magnetic flux。Faraday's law 就會係講一個 magnitude of induced EMF 係 proportional to rate of change of magnetic flux linkage。通常都係計數噶啦呢個 ，OK， 通常都係計數啦。咁我哋計嘅時候咧，個 EMF 咧亦都唔係咁難計嘅啫。我哋會話新嘅 magnetic flux 減原本 magnetic flux 除翻時間就得噶，因為呢個咧係一個 average 嘅數字。咁大家有留意到咧，通常問親你 induced EMF 都係叫你嘅 average 噶啦。OK， 因為真正嗰條式咧係咁噶嘛，即係有個咩 delta BA。Delta T 係嘛？呢個你唔識計㗎，其實如果你真係計嘅話係 differentiation 嚟㗎嘛，所以我哋係唔能夠咁樣計，我只可以去計喺一個 T 嘅時間入面佢嘅 magnetic flux change 係幾多，然後去估算翻佢平均嘅 induced EMF 感生電動勢係幾大嘅啫。所以咧見個問題佢 send 住 average， 咁你知啦，你計數㗎啦。OK， 計數就係將最新最後嗰個嘅 BA 減原本個除翻時間，搞掂㗎啦。OK， 咁大家可以諗下就係你當啦。你而家由地鐵站行翻屋企，你用咗10分鐘 ，OK， 咁啊行咗400米啦 ，OK， 好啦，咁啊行400米除翻10分鐘，咁呢個係咩嚟噶？呢個就係平均速率咯 ，OK， 咁係咪代表喺呢10分鐘入面，你每一個時刻都係咁快啊？唔係噶嘛，你可以跑下停下噶嘛 ，OK， 得唔得？咁所以呢，我哋係計緊個平均嘅啫。好，跟住就 induction 嘅 process 啦。嗱，由於呢個 magnet 啊或者 coil 啊，就係行近啊行遠啊，去到個 coil 或者 magnet 啊，因為可以調轉噶嘛，咁所以咧就令到佢有個current 嘅改變啦。咁所以個 magnetic flux 咧就會 increase 或者 decrease 啊。其實就係呢啲骨幹咧，你要袋喺袋啦。OK， 到時一搭起上嚟就順暢啲啦。OK， 咁啊，然後個 induced current 嘅方向係向邊度，令到佢會有個乜乜乜 B field， 即係 out of pair B field 定係 in pair B field 去 oppose 呢個 change 咧。OK，Lenz law 都係有講呢樣嘢。好 eddy current 嘅話咧，有時我哋會講一個 metal object 啦，或者 conductor 啦，佢入到去個 B field 嘅時候就有 change magnetic flux， 所以佢就有 induced EMF， 繼而有 eddy current 出現咗。咁有呢個 eddy current 出現嘅話咧，就會 dissipate 咗 energy 啦，令到佢咧會有以一個 internal energy 咁做一個 power dissipation 嘅。咁所以咧呢度就會出現咗可能嗰個 object 嘅 motion 就會 slow down 咗啦。OK，eddy current 有時候會出現呢樣嘢嘅。好。跟住 field 嘅 direction 要講清楚，呢個係啦，係嘛？摩打啦，摩打就係個 magnetic force acting on the wire 係會有一個 torque 出現嘅。OK， 摩打一定要聯繫到呢件事啊 ，motor effects。一條 wire 就純粹得個單方嘅力啦，但係你如果一個 coil 嘅話，咁兩條 wire 嚟噶咯，係嘛？即係都係一條啦，不過兩面啦。咁個 force 有唔同方向啊嘛，形成咗咧，我哋就話呢啲咧係有個 moment 出現咗，咁亦都可以話咧佢係一個 couple。OK，couple 嚟嘅。好啦，咁啊，然後 force interaction 少問啲啦，即係兩個相同嘅 current 就相同 direction current 嘅 wire 佢會 attract 嘅。OK，
如果相反方向就會係 repel。OK，Earth wire 嘅用途啦，咁 Earth wire 其實就係當 live wire 掂到 metal case 嘅時候 ，Earth wire 就會 provide 咗個 low resistance path for 個 current 去到地面啊 ，Earth 啊咁樣啦。OK， 哇呢啲直接記噶啦，因為佢真係咁樣問你 Earth wire 做乜噶。OK， 好啦，咁然後 large current 咧，佢就會燒咗個 fuse 啦，或者跳咗個即係令到 circuit breaker 跳掣啦 ，cut off 嗰個 supply 嘅。cut off supply 成日都講嘅，即係你例如點解我要擺個 fuse 喺嗰個switch 擺喺個 live wire 度啊 ？switch 點解擺喺 live wire 度？其實都係㗎，你就係要 cut 咗個 supply。你唔用嘅時候，或者你有意外嘅時候，係可以確保嗰個嘅 element 係 cutting off from the supply 嘅。OK。咁啊，然後可以令到個 user 咧係唔會有 electric shock 啦，即使有啲意外發生。好啦 fuse 同埋 circuit breaker 有咩用咧？咁呢啲叫保險絲啦，同埋嗰個大掣啦。其實保險絲咧咁上堂都有講啦，保險呢啲咧冇事就冇事嘅 ，OK 冇事你覺得冇用噶嘛？但係有事嘅時候咧，咁就會保你一命啦。咁所以其實 fuse 都係咁嘅，即係話如果咧冇呢一個好大 current 流過呢一個嘅電器嘅時候，其實個 fuse 有冇喺度係唔重要嘅。咁但係當如果有一個 current 係 exceed 咗嗰個weight value 啦，或者佢係非常之大電流啦，咁 fuse 就會用咗。其實佢用咗就係要 cutting off from the supply 咁啦，所以 cutting off the supply， 然後就可以咧 prevent overheating 啦、fire 啦、damage 啦 to the appliance 啦。OK，switch 嘅擺法擺喺邊度咧？擺喺 live wire 度啦。咁大家要知道，首先係咪？因為當你 open switch 嘅時候，我唔用嘅時候咧，咁個 appliance 咧就會 disconnect from high potential 啦。OK 得唔得？所以其實咧，喺 marking scheme 你會見到咧，其實考評局會認為咧 live wire 咧係一個 high potential 嚟嘅喎。OK， 所以你掂到嗰個 live wire 嘅時候咧，你係 low potential 嘅 high potential 有 potential difference 喎，就會有個 current 咧流經你身體，咁呢個咧就會係一個觸電嘅情況啦。咁擺 neutral wire 有冇問題？其實你擺 neutral wire 咧，佢係冇嘢嘅，冇事嗰陣，你 switch off 咗嘅話咧，佢就但係佢依然都係一個 high potential 嘅位置咯。雖然佢唔係 complete circuit，咁就會有個危機 ，OK， 可能會出現一個觸電嘅情況啦 ，OK， 危險啫。咁啊 electrostatic 咧其實就唔係太多嘅 ，OK 喺呢度，因為佢通常擺咗喺嗰個擺咗喺 MC 嗰度啦。咁但係你要知少少啦，即係佢做一啲 charging by induction 啊，或者 charging by sharing 啊，by earthing 啊等等嘅嘢，你要知啦。咁啊 earthing 就 provide 咗一個 path 咧，俾啲 charge 係 flow to 或者 from 個 earth 嘅。OK， 好咁課時嗰就冇特別啦。好，大致就咁樣嘅 E&M 呢度 ，OK， 好，然後就再去睇下 wave 咯。嗱，我真係唔夠時間同大家講晒，我講晒你都未必聽晒我講啊，所以咧我都係重點啊。好，睇一睇 wave 嘅加拉有啲乜特別，講清楚嗰個嘅 phenomenon。即係佢嘅現象先，咩現象？當時問緊你係 reflection 啦、反射啊、refraction 折射啊、diffraction 啦，定係個 interference 干涉咧 ？OK， 咁會唔會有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發生咧？咁啊講個 condition 喎 ，OK。如果我哋做 interference 嘅話，記住咧，我一定要有 coherent source 啦。乜嘢係 coherent source 咧？如果到而家你都唔知啊，一定要記一記啦。Same frequency 同埋 constant phase difference 同埋咧差唔多大 diameter 啦。OK， 次要啲嘅因素就 OK。咁如果你做到 constructive 嘅話咧，就需要係一個整數 lambda path difference 啦。destructive 咧就係一個0.5數字，0.5、1.5、2.5都 OK 啦。好啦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唔會唔知啦啩，係嘛？咁一定咧要係有兩個嘅 condition 要做到嘅。第一個咧係由例如 for light 嘅話，就 optically dense medium 去 less dense medium 咧。第二咧就係個 angle of incidence 咧，就要大過 critical angle 臨界角嘅 ，OK 入射角大過臨界角啦，同時滿足兩個條件先做到。好咁，但係佢係咪一定要 light 先得嘅咧？咁其實都唔一定係 light 嘅 ，OK 聲音都可以啦，係咪？聲音都可以啦，不過上年考咗類似嘅嘢啦。咁所以你要知道就係乜嘢叫做即係對光嚟講咧，就air 咧係 less dense medium 啦，水係一個 optically dense medium 啦。對於唔同嘅 wave 咧，其實佢嗰個速度影響因素係唔同嘅，你係要記一記。我下邊有寫到噶啦。OK， 咁啊 refraction 咧折射嘅話咧 ，based on 個 change in speed 嗱，留意翻咧折射其實係講一個 speed 嘅變化，而唔係方向嘅變化。
OK， 即係因為 speed 嘅變化令到佢有方向變化啫。OK， 即係如果佢冇方向變化，唔代表冇 reflection 噶，佢垂直入去啲水嗰度咁樣，佢都有做到 reflection 折射嘅，折射係 change in speed。OK， 咁diffraction 唔需要計數啦，通常經過一個 gap 啦，或者經過一個 obstacle 咧，佢就會有一個嘅 diffraction 出現噶啦。咁個 degree of diffraction 咧，佢嘅程度有幾大咧，就視乎咧你個 gap 咧係同個 wavelength 係咪 comparable 啦。OK， 咁所以呢個字咧都係一個值得去睇下嘅字，記一記佢啦 ，comparable。OK， 咁然後啦，用呢一個 wave equation formula 去計數啦。咁包括有啲乜嘢咧？咁呢度你見到V 等 F lambda 啦。咁呢度就 Snell's law 啦。咁呢個係個 refractive index 嘅計法啦。不過其實你用 Snell's law 計都得嘅。跟住就 critical angle 啦。好啦 ，Young double slit 啦 ，diffraction grating 啦。OK， 係咁上下啦。咁其他啲都唔係特別嘅公式嚟噶啦。咁你可以諗下呢啲先。好，然後就係佢講下佢個 behavior 啦，即係例如有啲 light wave 咧，佢係點樣行嘅咧？咁幾個字 bend towards 一個嘅 normal 啦，或者係 away from normal 啦。咁呢喺 refraction 會講到。咁同埋我哋會 form 到一啲 maxima、minima 啦。咁可能聽到大聲細聲bright fringe dark fringe 呢啲係 interference 嗰邊嘅。OK， 一啲 observation 上嘅講法你要知道。好 cause and effects 啦，就係你要講下嗰啲咩 change 啦，然後令到有啲咩影響嘅。OK， 例如 change in medium 咧就會 change in speed 嘅咯，係嘛？咁因為 change in speed 可能就會 change 咗個 direction。OK， 咁唔同嘅 wave 有唔同嘅 factor， 啱啱咁講啦，所以呢個好重要啦。OK， 嗱呢個位好重要啦，就係 water wave 咧，其實睇個水深 ，EM wave 咧睇個 medium， 即係我哋嘅 light 都係咁啦，睇 medium 啦。sound wave 睇 temperature 同埋 density， 即係固體、液體、氣體。溫度如果高啲咧，佢亦都會傳得快啲嘅，因為 KE 係大啲，佢喐得快啊嘛，咁傳送得快。好啦，繩咧嗱呢個咧就寫多個俾你啦，即係寫埋就識啦。雖然我哋未必要考呢度識。喺繩上面嘅嗰個 wave 咧嘅速度咧係 depends on 佢嘅 tension 啦，同埋個 mass per unit length 嘅。如果你真係要計數嘅話咧，其實係有條咁嘅式嘅。不過咧，而家 DSE 咧就唔 suppose 係考呢條式嘅，相信佢之前有考過呢個概念，但係冇考呢條式叫你計數。純粹話，如果我想佢嗰個 speed 要增加，咁應該做啲乜嘢嘅 change 咧？下面俾你揀就係 increase 個 tension 啦 ，decrease 個 tension， 你要知道係 increase 個 tension 咯。OK， 好。跟住再繼續啦，嗱呢個都係啦，題型嗰度可以自己望下啦。然後啦，就常見句子啦。喺折射咧，大家唔好睇小折射，其實都問得唔少嘅。OK， 即係佢都係好簡單，但係就係往往喺簡單問題，大家答唔實啲嘢啫。OK， 折射咧其實就係講個 speed of light 嘅 change。OK， 咁因為佢唔同 medium 有唔同嘅 speed 啦 ，frequency remain unchanged 啦 ，by Snell's law 你可以計一計數啦。咁究竟佢最後係 bend 向邊度咧？係 away 啊，定係屈向 normal 咧 ？OK， 咁當個 wave 咧係由一度去一度嘅時候，個 speed 就會改變啦。OK， 就唔好講話佢一嚟就已經改咗個方向，你應該講個 speed 有變化先，得唔得 ？OK。好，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即係平時我哋答 refraction 嘅時候應該有嘅一個次序啦。好啦 ，total internal refraction 如果出現喺 long question 入面嘅話咧，都係一樣啦。你要講到佢冇足兩個條件先啦，就係有一個 denser medium 嘅 less dense medium 啦，角度要大過 critical angle 啦。好啦，如果係咯，咁所以就會發生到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啦，咁樣。OK， 咁呢個次序亦都唔難嘅。如果你係光嘅話，咁你記住寫翻 optical 咯。OK， 寫翻 optical 呢個字咯。咁同埋記得就唔同 wave 有唔同嘅因素啦。好 interference 關於干涉問題咧，干涉一定係要講翻咧 path difference 程差噶啦。咁 path difference 如果係整數就係 constructive 啊嘛，所以我哋答問題就話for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啦，咁 path difference 就係 n lambda 啦，或者 n lambda， 所以佢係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就會發生啦。嗰啲 wave 咧就會係 mid in phase 啦。咩叫做 wave？ mid in phase 咧，即係當去到個點嘅時候咧，嗰啲 wave 咧佢係同步緊嘅，所以佢哋係會 reinforce 嘅，就會 result 咗一個 maxima 出現咗啦。OK， 咁呢個又係視乎你係一個乜嘢 wave 啦。你係一個visible light 嘅話咧，咁 maxima 就係 bright fringe。如果你係 sound wave 嘅話，佢就係一個大嘅聲音咁樣啦。咁你對翻當時你用咩 wave？
OK， 所以基本上你成句都可以攞去用噶嘞噃。OK， 即係呢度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 咧就 occur 啦，當嗰個 path difference 係整數 lambda 啦，因為當時啲 wave 咧就係 meet in phase 啦，所以就會有個 maxima 啦出現咗啦。OK， 咁睇下當時你係講緊乜嘢 wave 啦。destructive 一樣嘅啫，咁佢就係一個0.5嘅數字。嗱，如果一個特別嘅情況啦，如果佢俾你嘅 source 咧係anti-phase 嘅，即係本身佢 set 咗做係一個反向嘅情況呢。嗱，呢個情況呢要小心啲處理。咁唔知有冇咁蠱惑啦？我出嗰啲卷就有擺過嘅。咁你無論見到係 in phase 定 anti-phase 嘅情況啦，個 source 你諗嘅時候都應該 assume 咗佢本身 in phase 先，因為我哋做慣咗 in phase。好啦，例如 in phase 我發覺佢呢係做到 constructive 嘅，因為呢佢係一個整數 lambda 啦。咁然後你就諗啦，但係因為而家係 anti-phase 嗰個嘅 source， 咁所以佢而家唔係 constructive， 佢應該調轉咗，結果佢係 destructive 嘅。OK， 我會建議如果見到呢個話，先諗咗喺 in phase 嘅情況係點先，然後你先去將個結果反轉變做 anti-phase 咁樣去諗。OK，lens 呢度呢，文字上冇乜嘢嘅，大家畫圖小心啦。OK， 畫圖嗰度呢，好多人都會畫錯嘅，咁記得個 lens 嗰4個規則，你跟翻嚟畫呢，基本上就冇錯。同埋記住呢，就 lens 嗰個，即係例如你個 lens 嗰啲圖呢，例如佢俾你塊 lens 係咁嘅，個 object 係咁嘅。OK， 咁我畫條線啦。穿過光心啦，係嘛？穿過光心係必畫噶啦。咁然後我知道 focus 喺度嘅，咁我可唔可以畫一條線例如咁畫過去，跟住呢再穿過 focus 得唔得噶？可唔可以咁畫嘅呢？嗱，呢度呢，我畫得衰少少啦，咁樣啦。OK，image 喺度，我可唔可以咁畫嘅呢？嗱，呢度呢，有部分正確啦，因為呢，我唔畫過去呢，我又唔知噶，我又畫過去呢，先可以揾到噶嘛。所以最尾如果你真係畫完嘅話呢，就將呢啲呢變做虛線，因為你唔係真係有呢條光線喺度嘅。OK， 你唔係真係有呢條光線，相反係有另一啲線呢，係咁樣穿過個 lens 再去到 image 嘅位置。OK， 得唔得？所以呢度我想講咩呢？就話其實個 lens 嘅大小呢係唔重要嘅，你當成塊 lens 就係無限咁大先，畫完啦，你要畫嘅光線，跟住再去睇翻現實情況，塊 lens 有冇咁大啊？或者鏡都係咁做嘅咋，塊鏡有冇咁大啊？如果冇嘅，咁嗰條咪唔係真實光線，你變翻做虛線咪得咯。但係對你嚟講，佢係一個 reference 嚟噶嘛，我要有呢個 reference， 我先可以揾到個位置噶，所以你唔使理佢個 lens 有幾大嘅，喺畫圖嘅時候。OK， 好啦，咁 diffraction 嘅話答人哋呢就係例如嗰個聲音 OK， 你未閂實道門啦，跟住呢有條罅喎，咁點解出面都會聽到你講嘢嘅呢？轉彎都得嘅，因為佢呢度有一個 significance 嘅 diffraction 出現咗，咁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個 wavelength 係 comparable to 個 gap size 嘅。 OK， 咁樣講得噶啦。好啦，關於 grating 同埋double slit 啦。 OK， 咁其實呢度呢好分開嘅，只要個問題係講緊 diffraction grating 嘅話呢，你唔使諗噶啦，一定係用呢條式嘅。咁如果個問題係講 double slit 嘅，咁你又係唔使諗噶啦，佢一定呢就唔係用啱我而家係呢個啦，應該係用緊呢個 delta y， 寫到啦 delta y 就等於 d lambda over a。 OK， 得唔得？呢個係一定係 for 個 double slit 嘅，係嘛？冇得傾嘅，兩個唔會撈埋一齊用嘅。OK， 咁然後啦，你就根據翻呢啲式咧去解釋翻嘅啫。即係例如，如果佢係講話，如果 wavelength 係 decrease， 咁如果 decrease 即係可能轉咗顏色啦。本身係一個紅色光轉咗用綠色光啦，咁 wavelength decrease 啦。wavelength decrease 咧，咁嗰個嘅sin theta 咧就會係 decrease 定係 increase 咧，睇翻條式嘅啫，係嘛？你望翻上面，如果呢個係 decrease， 咁呢個都會 decrease 嘅啫喎。如果係相同嘅一個 n 上面嚟講 ，OK， 所以跟住條式嚟解釋嘅咋。咁如果 double 都係嘅，個 fringe separation 會點啊？佢有 decrease 定 increase 啊？咁睇下你當時做咩改變啦。例如我又係啦，我用綠色光 instead of 紅色光，咁即係話 lambda 就短咗 ，lambda 短咗，咁即係個 delta y 就會細咗咯。OK， 個 spacing fringe separation 就會細咗啦。OK， 咁如果唔喺呢條式上面嘅其他因素咧，咁例如我哋將嗰個double slit，OK， 有個
前面有個 single slit 有光源呢個嘅 screen 喺度。咁如果我將呢個嘅 slit width，single slit 個 slit width 增加，咁會有咩事啊？其實呢啲咧就係比較難啲嘅問題啦，即係好多時大家就我呢條色見唔到喎。你記咗個原則啦，你見唔到佢喺度嘅話，就唔影響嗰個嘅 fringe， 即係唔影響個 delta Y。咁但係影響啲咩呢？影響佢光暗啦，或者影響你究竟做唔做到呢個 interference 啊？假設呢個 single slit 佢好闊嘅，咁可能佢做到唔足夠嘅一個 diffraction， 因為佢本身就要做一個 diffraction 去到 double slit， 然後再去到做呢一個情況出嚟噶嘛，係咪？咁如果佢太闊嘅話，咁做唔到 diffraction， 咁即係話做唔到打後佢 overlap 嘅情況噶啦喎，咁可能咧就睇唔到一個清晰嘅 fringe 噶啦，即使你計到數都睇唔到。或者我咁講啦，當呢個 slit width 如果增加咧，你太闊又係唔得嘅喎，太闊嘅話咧，其實雖然調色上面就冇啫，但係你咁闊嘅話，連個 interference 都做唔到啦，做唔到都睇唔到 fringe， 就唔會有 delta Y。OK， 所以呢三個因素咧係會影響個 delta Y， 而其餘嘅因素咧係影響光暗同埋佢做唔做到呢一個 interference 嘅。好啦，跟住咧去到 heat and gas 嘅部分啦。嗱，咁 heat 咧其實相對簡單少少啦，即係你計嗰啲 specific heat capacity 啊，基本上都係第一題會見到，同埋非常之高啊出現嘅次數嚇，年年都有咁滯噶啦。咁反而咧 gas law 同埋 kinetic theory 大家要留意下啦。佢都出得多嘅喎。OK，gas law 出得多㗎。咁啊 general gas law 你用翻呢個嘅 PV 就 NLT 去計數啦，經常用到噶啦。咁至於你嗰啲Boyle's law、Charles law、pressure law 咧，其實個名你唔使特別記嘅，你淨係用翻 general gas law 計數就已經可以噶啦。然後好多時嗰個問題都會配合埋 kinetic theory， 咁而呢個咧係有得背下嘅，因為咧你有時要解釋翻咧個 pressure 嘅變化啦，咁用翻 kinetic theory 去解釋嘅時候，你一定要睇一個字啦，就係 collision frequency 啦。OK，collision frequency 嘅變化係會令到佢嗰個 force 唔同咗，最後個 pressure 都會唔同咗嘅。咁咧我喺答題嗰個嘅 pattern 嗰度啊，我會寫咗係點樣寫噶啦。咁同埋有個重要關係啦，記住就係 FHKE 只係 depends on 佢嘅 temperature 啦，咁從而亦都影響咗個 Wood mean square speed。咁啊 Wood mean square speed 嗰條式咧，其實建議大家都可以記下嘅。咁我一陣間喺後面會寫。OK， 至於 heat transfer 呢啲咧就答題嘅嘢嚟噶啦，即係文字上解釋啦 ，conduction、convection、radiation 啦，寫翻啱就 OK， 同埋好多時都會配合埋就係一啲 real life 嘅問題啦，即係問下你呢一個嘅 product 佢個 design 有啲乜嘢係會令到佢減低咗 heat transfer 噶，係經過乜嘢途徑，同埋佢做佢嗰個設計上有啲乜嘢可以防止到呢個途徑嘅 heat transfer 咧？例如可能佢有個 silvery 嘅 surface， 咁佢咪可以 reduce radiation 嘅 heat transfer 咯。咁你要講翻係邊個方法嘅 ，OK， 好啦，咁個 guideline 上嚟講啦，嗱一樣啦，你都係講翻有 principle 有 law 就用 law 啦，寫翻你用邊條 law 啦。咁關於咧呢一個比較重要啲嘅就係 Michael 同 Macro 嗰個 properties。咁如果你用 kinetic theory 去解釋嘅時候咧，好多時咧我哋都係將個 macroscopic 嘅 observation， 即係包括係 P 啦、V 啦同埋 T 啦，呢啲係宏觀嘅嘢嚟嘅。去到微觀角度去睇，微觀角度包括咧就係個 molecule 嘅 speed 啦、KE 啦、collision frequency 啦，同埋佢個 momentum 嘅。不過 momentum 少提啲啲嘅，如果佢有講嘅咧就要寫啦。但係個 collision frequency 係非常非常非常之緊要嘅 ，OK， 因為咧你答得基本上都要用佢嘅。好啦，咁啊然後 formula 就唔特別多講啦，因為呢度都知道係E 就係 MC delta T 啊，跟住 latent heat 嗰條式啊 ，PV 就係 NLT 啊，同埋呢條唔係式嚟嘅，不過關係就係 KE only depends on 個 temperature。咁啊留意翻，記住啊，我哋咧喺 gas law 入面計數咧 temperature 嘅單位咧永遠都用 Kelvin。永遠都用 Kelvin， 咁其他啲需唔需要轉單位呢？嗱，我俾一個咁樣嘅諗法大家，就係你唔肯定自己可唔可以唔轉嘅話呢，你就轉啦 ，OK？ 除非你知道而家計緊 ratio， 我個單位唔使轉啦，咁你就可以唔轉偷下雞嘅。如果唔係嘅話，轉咗呢就一定冇死，但係溫度呢一定用 Kelvin，OK？ 呢個係冇噶啦，一定用 Kelvin 噶啦 ，OK？Gas law。好啦，咁啊解釋 heat transfer 咁三個 properties， 我呢度唔特別講啦。OK， 咁答題上嚟講咧，都係寫呢啲文字嘅。
然後啦，關於做實驗嘅 error 啦，咁實驗 error 咧好多時大家好中意寫嘅就係咩啊？就係 heat loss surrounding 啦，係嘛？係唔係都寫佢咁滯噶啦？係嘅，你可以諗咗佢先嘅。咁呢個 heat loss surrounding 如果你寫細啲嘅話，就可能係 heat absorbed by container 啦、thermometer 啦、個杯啦咁樣嘅嘢，或者有啲能量咧，其實喺 heater 度未完全係俾晒嗰啲水啊，或者你嗰個 object 啦，OK？咁啊，點樣可以去影響到嗰個嘅 result 啦？呢個先重要 ，OK， 因為咧你有 heat loss surrounding，咁其實最後會令到你計出嚟嘅數字比起個真實數字係相差係多咗定少咗咧，你要諗得清楚，寫翻條式出嚟去諗啦。咁例如我哋當啦，E 等於翻 mc delta t 啦，咁 C 咧就等於呢個 E 咧 over m delta t 啦。咁假設咧我哋而家想講咧就話，今次咧呢度係有個 heat loss surrounding 啦，所以你 measure 或者攞嚟計數嘅 energy 係咪應該比正常地大啊？因為你有啲能量唔見咗啊嘛，吸唔晒啊嘛，咁咪即係你用多咗能量咯。咁能量高咗啦，個 C 咪大咗咯，所以你就可以答人哋佢個 calculated C 咧就應該係高啲嘅。OK， 嗱，唔同嘅 errors 咧，佢對於個 results 嘅影響咧係唔同噶，唔一定下下都係大咗噶，所以你要諗清楚呢樣嘢啦。OK， 再舉多個例啦，例如你係去計嗰個 latent heat of vaporization of water 咁樣先算。咁其實呢個係 energy 除翻個 delta M 啊嘛，係咪？嗱，如果你係個實驗入面啦，煲水嘅時候有啲水咧太滾啦，佢 jump out 咗，跳咗出嚟，咁呢個其實嘅變化就會令到你 measure 得出嘅 delta M 係會大咗嘅，所以你計出嚟嘅 latent heat of vaporization 咪會細咗咯。OK， 就係咁樣去決定噶啦，所以記住咧，寫條式出嚟幫自己諗啊。答題未必要寫條式出嚟，但係你要諗嘅時候寫條式出嚟幫到你嘅。OK， 好，跟住計數嗰個啦，計數就冇特別啦。Gas law 記住用 Kelvin，OK， 同埋就係單位一定要用呢一堆。點解咧？因為咧我哋而家用緊呢個 General Gas law 嗰個 constant 咧係8.31嚟嘅，咁一用8.31咧，你其餘嘅單位咧一定要跟足係 meter cube。係 Pascal， 咁 Kelvin 我講咗啦，係咪都要 Kelvin？ 所以記住咧，呢兩個單位一定要轉翻啱。OK， 人哋俾 cm cube 你，記住你轉翻做 meter cube。如果人哋俾 atm 你，咁你轉翻做 Pascal 得唔得 ？OK， 計數一定要咁樣做。好啦，然後 kinetic theory 解釋嘅時候，記住啦，就係溫度上有變化，例如啦，如果溫度 increase。FHKE 就會 increase，個 speed 就會高咗啦，咁所以咧 collision frequency 就會 increase 啦，咁所以撞落埲牆嘅時候，即係撞落個 inner walls 嘅時候咧，係更加 violent 啦，同埋更加係 frequent 嘅，令到 pressure 就會 increase 啦。呢個就係一個例子去解釋佢究竟點樣影響到個 pressure。OK， 同埋你留意到咧，中間呢一堆嘢咧，其實係一啲微觀嘅嚟嘅，即係嗰個綠色呢一 part。OK， 呢一 part 係微觀嘅，咁但係 temperature同埋 pressure 咧係宏觀數字嚟嘅，所以我哋就係要透過一啲微觀嘅數值咧去解釋翻宏觀上嘅變化。OK，heat transfer 就講翻人哋係一個 poor conductor 定係 insulator 呢啲咁嘅啦 ，emitter absorber 就係攞嚟講 radiation 啦，咁留意翻呢啲字眼要寫翻。OK， 好，跟住啦 ，cooling curve 啦，咁呢個咧都有曾經出現過嘅，就如果佢係講緊一杯熱水啦，80度擺喺台上面啦，咁啊過1分鐘去 drop 到60度，但係再過多1分鐘就可能係50零度嘅啫，咁點解咧？咁呢度咧你要知道，其實佢個 heat 個 rate of heat loss 咧，其實 depends on temperature， 佢係要你知嘅，呢個 Marking 先有講到嘅 ，OK， 咁所以個 gradient 啦，或者你話個 difference in temperature 啦，你唔記得 gradient 點算都唔緊要啦，係咪？咁佢就會係會越嚟越低嘅 ，OK， 即係佢跌得越嚟越慢嘅，咁條 curve 咧就會係類似一個咁樣 curve 啦 ，OK， 即係好似 decay 咁樣啦 ，OK， 咁啊係一個 exponential decrease 嘅樣嚟嘅。好，然後啦，我哋再睇下啦，嗱，種類呢啲又係自己望下有冇啲特別唔熟嘅問題啦，唔熟望一望佢大概會用呢啲方向去考你嘅。好，然後我哋再睇下 marking scheme 上面寫啲乜。好啦，咁啊解釋個 pressure 嘅 change。嗱，啱啱我講咗個邏輯係點樣啦，嗰個框架係點啦。其實真正我哋寫嘅時候就話 by 個 kinetic theory 啦 ，temperature increase，FHKE increase。OK， 咁所以咧就會令到佢嗰個嘅 pressure increase 啊。如果你再寫落去嘅話，佢要你解釋呢樣嘢。咁另外啦，或者可能講唔係一定係溫度喎，可能係多咗 molecule。OK， 多咗 molecule嘅話，其實會點啊？令到佢個 frequency of collision
OK 都會係大咗，所以仲有個 force 都會大咗。OK， 你見到下面呢句都係㗎，個 molecule 咧撞落去嘅時候 more frequency， 其實呢句已經係講緊個 collision frequency 㗎啦。OK， 撞擊頻率㗎啦，咁佢撞得勁啲、密啲。OK， 咁啊就令到有大啲嘅 change momentum， 咁所以最後佢個 force 就會大咗。OK， 令到個 pressure 會大咗，咁所以中間其實係離唔開一樣嘢，就係你有冇講到 frequency 個字。如果你去考試嘅時候發覺你寫嘅時候冇呢個字，你自己小心啲，你揾翻個位點都執翻落去啦。OK， 好。Heat transfer 同埋個 ways of cooling， 咁呢啲其實經常都叫你去寫嘅。咁啊 heat loss surrounding 可能係經過乜嘢啊？係 conduction、convection 定 radiation 啦。咁啊，然後呢個 ways of heat loss 咧 depends on temperature 啦，個 difference 啦，知道啦呢度。咁大致上係呢一啲嘅寫法，你要知道點寫啫。好啦，然後就個 error 上面嚟講 heat loss surrounding 呢啲好熟啦 ，absorbed by 某一啲嘢啦，好熟啦。OK， 個 final temperature 可能係會高過 expect 或者低過 expect， 咁原因係因為你一啲嘅 errors 啦，係咪啊？即係前面係會有 error， 然後就令到有呢個結果出現咗。OK， 咁導致到你計出嚟嗰個數字係高過或者低過 actual value 咧。嗱，呢個我就話你寫條式啊嘛，啱啱我試咗一次俾你睇啦，你要寫翻條式去解釋翻嘅。OK 嘛？嗱，所以要提嘅唔係特別多嘅，即係 heat 同heat and gas 呢度就唔算好多，因為都係份卷嘅頭嗰嚟 MC 頭嗰1至3題啦，喺 Paper 1B 就頭2題到啦。OK， 咁啊中間可能攝咗少少題目嘅啫，唔係佔好多。OK， 咁所以啱啱講嗰啲嘢咧，基本上都係呢一堆噶啦，佢變化唔會太大嘅。係 sorry， 我想補充多樣嘢啊，就係咧翻前面先，因為啱啱講 wood mean square speed 呢度咧。我醒起冇寫俾你啊！好啦，關於 wood mean square speed 咧，就有條式噶嘛，就係 3RT over molar mass。OK， 呢條咧，我覺得係值得大家記一記嘅，因為可能 MC 會直接叫你去計佢嗰個 wood mean square speed 係幾多，咁你咪可以快啲咯。OK， 得唔得？咁記住呢個係 molar mass 啊，摩爾質量啊。所以咧，你就可以透過呢條式直接去計啦。但係你話，點嚟嘅呢條式？輕輕寫俾大家睇下，就係 nRT 等於翻1/3 nmc square 噶嘛，係咪？咁然後我哋想計你想計翻個KE 個樣先咧，變翻 KE 個樣，或者你直接去轉做佢做 subject 都得嘅。如果你轉 KE 個樣咧，你發覺你最後會出咗嚟咧，就係 3/2。nRT 就係 total KE 嗰條式啊嘛，其實你自己 derive 出嚟嘅。咁但係如果你呢一個啦，嗱我掟晒過去先啦，就 3nRT over nm。OK， 咁你再開方噶嘛。咁你留意到咧就係 n 同埋 m 係個 mass 嚟嘅。咁 n over 大 N 係咩嘅咧？ n over 大 N 咧其實係1 over na 啊附加咗 constant 嚟嘅。OK， 因為你諗下幾多 mol 乘翻1 mol 幾多粒，咪 total 幾多粒咯。所以你將呢個擺翻入去嘅時候咧，會變咗 3RT over na 乘 m， 再執少少 3RT 下邊就變 molar mass 啦。點解會係 molar mass？ 因為呢個係1 mol 幾多粒，呢個係1粒，個 mass 有幾多，所以就molar mass。所以你見到，喂，你要真係自己寫出嚟都麻煩噶，少少煩噶，記一記佢咯。可能駁佢 MC 有一題，咁你咪搞掂咯，係嘛？因為 MC 都唔問得太多。OK。就咁啦 heat and gas 就呢個位置。好，然後我哋就去到最後一個部分，就radioactivity 同埋個 nuclear energy 呢一 part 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就覺得嗱，佢有3個大部分啦，即係第一個咧就係關於啲 radiation 啦 ，alpha、beta、gamma 啦，非常之簡單啦。記翻就係佢嘅 penetrating power、ionizing power 個 range in air 係幾多，有咩可以擋到佢啊？嗰啲你記一記啦。OK， 咁啊，然後知道佢哋嗰個嘅比較啦，即係邊個係會強啲㗎個 power， 咁已經夠㗎啦。第一 part 其實咁上下啫，就唔難嘅。咁第二 part 咧就關於係 half life 嘅問題咧 ，half life 咧就計數嘅，咁計數係麻煩少少啦。嗱 balance 個 decay equation 咧都唔算太難嘅，因為你都係有啲同學有讀 chem 更加簡單添啦。你記住就嗰啲total 嘅 atomic number 啦，同埋個 mass number 咧永遠都唔會變嘅
呢個係一個 conservation of mass 同 conservation of charge 喺呢度，我哋會咁樣做。咁啊，然後我哋計下佢個 activity。咁你計 activity 嘅話咧，咁大家當然知道咧，係有一條式咧就係好麻煩嘅樣。E 負 KT 咁樣噶嘛，好啦，但係呢個咧其實係少用噶 ，OK， 呢個係會少用嘅。咁啊，有上堂同我已經好強調過，你係要分開幾個情況去諗噶嘛。如果有 half life 嘅話，我哋就用 half life 方法去計就係呢一個啦，數翻佢經過幾多 half life 乘翻 over 嘢幾多次咪得咯，咁你就可以計到。所以當問題問你有個 half life 係幾多，或者佢 provide 咗 half life 俾你，你已經可以咁計。咁另一個情況就係如果佢個half life 非常之長，個 half life 嘅長度係長過你而家個 observed time period 好多嘅話呢，其實你可以用另一個方法計 ，OK？ 咁再唔係嘅話，真係冇任何資料啦，你先去到用呢個 exponential equation 去計嘅啫 ，OK？ 但係佢咁多年入面係咪真係咁多年都叫你用呢條式去計呢？就係唔係 ，OK？ 佢就係唔係想你咁樣做啊 ，OK？ 咁我後面會補充一下嘅呢度。好啦，計 activity， 咁 activity 咧呢個就係 A 都係 KN 咧，常用嘅式，但係有時大家會唔記得咗啊。呢個係講緊咧 decay constant 乘翻 total 係幾粒 ，decay constant 其實係咩嚟噶 ？definition 係啲乜嘢啊 ？OK， 要知噶咯，佢同個 probability 有關，但係咧其實我哋講緊咧就係呢一個嘅 substance 佢喺一個time period 入面佢 decay 嘅 probability 有幾高？嗰個純粹話佢 probability 係唔啱，你要喺一個 time period 入面 ，OK 一段時間度，所以其實你會發覺咧佢嘅單位咧係 per second 啊 ，per minute 啊 ，per year 啊咁樣嘅。嗱，咁你要小心啦，因為呢個單位係啲乜嘢，其實就會令到你個 activity 都係乜嘢噶啦。OK， 咁小心decay constant嘅單位。OK， 好，跟住啦，就第三部分咧係關於個能量啦，咁啊 fission 同 fusion 啦，咁分別就會用到 E 等於 delta M 乘翻 C square 啦，或者咧你直接咧就用翻 delta M 咧乘翻931啦。嗱，兩個方法計出嚟咧個答案有少少唔同嘅，但係 marking 咧係接受嘅，因為佢哋個 rounding 其實係有唔同啊，咁所以出到嚟有少少嘅誤差。OK， 所以你計完出嚟發覺冇唔係有啲唔同唔緊要噶，你唔使擔心。OK， 咁至於幾時用邊個方法呢？其實咧通常我會諗咗931個先嘅，即係因為你係容易啲嘅，你就咁乘啫嘛。你將個 atomic mass 即係幾多 U 乘翻931，你就計到能量。你再將佢轉翻個 Joule，亦都唔困難啦。將 MeV 轉翻做 Joule嘅話，應該點做啊？就係1乘翻10嘅6次，再乘翻 1.6 乘10嘅負19次，就會變成 Joule噶啦。其實呢，照字面解嘅啫，因為 M 呢就係10嘅6次咯。咁個 E 係咩嚟㗎 ？E 咪electron個 charge， 所以咪 1.6 乘10嘅負19次咯。所以一個 MeV 其實好細嘅就個能量 ，OK？ 咁所以你可以咧做一個轉換。如果調翻轉你係由 Joule 轉翻做 MeV 咧，有時有啲唔小心嘅嘢出現咗嘅會 ，OK 得唔得？好啦，然後 safety 嘅問題啦，呢啲就去記一記啦 ，OK？ 冇乜特別嘢去睇啦。好，咁啊框框有啲咩要留意？首先佢係 alpha、beta 定 gamma 係嘛？佢係講緊嗰個嘅 penetration 啦，定係講緊佢 mass 定係講 charge 問題咧 ？OK， 咁啊，然後就呢三個啦，佢嘅 penetrating power 啦，佢 ionizing power 啦，佢會唔會有 diffraction 啦？咁或者同埋講個 range 啦 ，OK， 咁呢啲全部都係關佢嗰個本質事嘅啫，記得噶啦。好啦，咁啊 decay 嘅過程咧係 random 啦。同埋 spontaneous 啦，可能喺題目入面你答嘅時候要留意呢樣嘢啦。好啦 ，fission 同 fusion 嘅 comparison 咧，嗱咁啊 compare 啲乜嘢咧？因為佢可能係有 radioactive waste 啦，嗱 fission 就有啦 ，fusion 就冇喎，咁所以係 clean energy 啦。好啦 ，condition 上嚟講，邊個難啲，邊個易啲，需要啲乜啦 ？fission 嘅話使唔使 high temperature 啊？唔使。fusion 嘅話要 high temperature， 點解？因為要 overcome 一個好強嘅 electrostatic force 啊嘛。OK， 咁 fission 咧就唔需要嘅喎，但係佢需要咩啊？需要 neutron 咯。OK， 就 trigger 呢個 reaction 得唔得 ？OK， 咁所以如果咁樣講嘅話 ，fission 算唔算係 spontaneous 啊 ？fission 就不是 spontaneous 啦 ，fusion 都唔係 spontaneous 啦，因為佢係需要一個特定嘅條件，同埋有啲外來物質先做到嘅。fusion 係要好高 temperature， 咁正常環境做唔到啦。OK， 除非一個情況，佢講到明喺個太陽嘅環境喺個身嗰度咧，咁佢就會係一個 spontaneous 嘅情況啦。fusion，OK， 好，咁 fission 嘅話係 U235啦
，U235 咧就會 produce 一個 radioactive waste 啦，咁所以我哋嗰啲 waste 點處理啊，攞啲嘢裝住佢啦，攞個圓筒裝住埋喺地下啦 ，OK 見唔到就 OK 噶啦，咁樣 OK 嗱，咁唔好射上太空，唔好講啲咁樣嘅嘢啦，因為咧成日都有啲同學答啲好創意嘅答案嘅，就係將佢射上太空咯。你諗現實啲，如果射上去咁貴咁，梗係唔射啦，係咪？咁所以一定埋喺地底啊，倒落海都唔得啊，呢個都影響咗個環境啊，咁個影響環境比較大啲啦。OK 好。好，然後啦 ，fusion 咧 fusion 正嘢嚟嘅，其實因為咧佢就冇一個 radioactive waste 啦，咁但係點解我唔用啊？因為用唔到啫，係咪？我哋唔夠智慧可以用到呢個技術啦，因為佢要好高嘅 temperature 啦，先 overcome 到個 electrostatic repulsive force between nuclei。嗱呢啲咧又係想提下大家，你寫呢啲嘢有時你知嘅，你知道話要好高能量要去 overcome 一啲嘢，佢好難黐埋嘅。咁但係點解咧？你一定要講到明就係一個 repulsion。係咪有 repulsion 係乜嘢咧 ？electrostatic 嘅 repulsive force，OK，所以佢要去 overcome 呢個 force 啊，得唔得？要指名道姓，我成日講呢樣嘢。OK， 好啦，嗱 half-life 計數啦，就係話如果你係個題目係 provide 咗個 half-life。OK， 或者佢本身都係問緊你個 half-life， 咁記住數翻個 half-life 幾多，經過幾多 half-life， 咁你乘翻個優費幾多次方就得噶啦。咁然後另一個啦就係呢個情況啦。嗱，如果你係個時間長過 half-life 好多 ，OK， 即係個 half-life 講緊係5萬年，跟住佢問你經過咗1日之後呢個 sample 佢 decay 咗幾多粒啊？咁你用翻呢條式去計得噶啦。OK， 將 activity 去乘翻個 delta T， 因為咧。佢會 assume 咗咧 A 咧係 constant 嘅 ，OK？ 點解嘅？因為係呢個時間好短啊嘛，咁短嘅時間佢係呢 constant 嘅 ，OK？ 所以呢個係第一個處理方法，第二個處理方法兩個都唔係，就話佢啦，OK？ 就用翻最原始嘅方法去做，佢係最麻煩嘅。咁你計數嘅時候就要留意啦，小心 unit。OK，decay constant 個 unit 同埋個時間嘅 unit 一定要係對翻嘅，即係你係 per second， 你一定要用翻 second 去計噶，如果唔係會錯噶。OK， 好 activity A 等於 KN 知道噶啦呢個。OK，energy release 咧直接用翻 delta MC square 去計數 OK， 咁然後你再計翻，如果你用931嘅 MeV 去計冇問題，你就用翻 delta M 咧等於翻 delta 嗰個 mass of reactant 減翻 mass of product 去計啦。OK， 好 decay 過程呢個啱啱前面有啦已經，咁我哋個 safety 嘅問題啦，嗱 safety 嘅話咧就睇下佢當時咧係internal 定 external 啦，咩意思咧？因為佢可能會講少少 medical 嘅嘢嘅，即係話食落肚做少少雖然喺醫科個 part 會多啲啦，咁如果你係一啲要食落肚做 treatment 嘅一啲 radioactive substance， 咁呢個 internal 咁對人體有害嘅，咁所以你一定係唔可以停留太耐啦，同埋佢嗰個ionizing power 一定要唔可以高嘅，所以 alpha 冇可能攞嚟用噶啦。OK， 咁所以加埋可能會好少少嘅。OK， 咁同埋要睇翻佢嗰個 half-life 長唔長。external 嘅話，即係可能係 smoke detector 啦，或者去睇下條水管有冇漏水啊嗰啲情況咧。咁因為你唔係食落肚噶嘛，咁唔係食落肚，其實你嗰個嘅強度咧就即係你個 ionizing power 就唔會太影響到你嘅。同埋希望咧佢就唔好咁短啦個 half-life， 因為就唔使成日去換啊嘛。OK， 即係呢啲咁樣嘅諗法咧，你要有喺度啦。OK， 基本上就係咁啦。其實呢啲唔難嘅，即係如果你話講 safety 嗰個問題嘅話，大致上係咁樣嘅。好，然後啦 ，marking 上面有啲乜嘢去答啊 ？alpha、beta、gamma 分別佢答落去嘅文字上嗱寫咗俾你啦，見到就係話佢有 strong ionizing power 但係 short range 嘅 low penetrating power 嘅，用張紙啊停低佢啦。beta 嘅話咧，佢係有一個中等嘅 ionizing power， 中等嘅 penetrating power 啦，但係你要用翻幾 嘅 aluminium 去 stop 佢啦。好 gamma 咧就係非常之弱嘅 ionizing power， 但係非常之強嘅 penetrating power 啦，你要用個 lead 去 reduce 嘅啫 ，OK，reduce 嘅啫，即係話咧佢唔會係100% stop 到佢噶啦 ，OK，partial 嘅啫。好 ionization 咧，佢呢個嘅過程咧就會係講緊，因為當時咧其實就有一啲嘅 electron 係俾人撞走咗啊 ，OK， 即係話你嚟個 alpha particle 啦，撞到 air molecule 就 ionize 咗啲 air molecules 啦 ，OK， 咁呢個就係將佢變成離子嘅一個過程，就係撞甩人哋粒 electron 嘅啫。好，咁呢個
關於咧 radiation 啦，咁啊可能佢都有一啲嘅令到你人體有害啦。其實呢個咧都曾經出現過喺 marking 度嘅，即係有個radiation sickness 啦、cell damage 啦，其實就係因為個 ionization effects of radiation on living tissue。咁即係可能你攞一啲嘅 alpha particle 射落個皮膚上面，咁就發生呢件事啦。OK， 好 decay 過程上面提咗噶啦，已經好咁啊，就話點解佢要做 decay 啊 ？unstable 嘅 nucleus 咧 emit 咗一啲嘢出嚟啦，呢個係佢嘅方法啦，佢目的係變成 stable 嘅 nucleus 嘅。OK， 用一個嘅有啲 radioactive waste 咧，例如我哋抌咗佢啦，或者你要儲起一啲嘢嘅時候咧，你就要做一個 shielding 啦。OK， 包住佢，用一啲 lid 去包住個加埋。OK， 咁啊就可以擋住咗佢，咁就可以 limit 到個 exposure time，limit 到 exposure 呢啲字眼要寫到啦。OK，alpha particle 咧係會用喺個 smoke detector 度嘅，咁啊但係點解佢對人體冇害？因為佢係 short range。OK， 你見到咧，其實佢要你答嗰啲答案咧，本身都係佢啲 properties 嗰出嚟嘅啫。OK， 咁但係要根據實際情況啦。Smoke detector 擺喺天花板噶嘛，咁正常你唔會行過去，所以對你嚟講咧，就算佢係有一個好強勁嘅 ionizing power 都好，佢都唔影響你嘅，因為佢 short range 嘅啫。OK， 就係咁樣。咁啊，呢啲大家記到嗰個原則咧，基本上唔會太大問題噶啦。Fusion 啦，嗱 fusion 嘅話咧 involve 咗咧係將一個 heavy nucleus 啦，就變成一啲嘅 light nuclei。OK。咁如果係 fusion 咧，就喺下邊 fusion 冇寫呢樣 fusion， 我呢個成日講啦，就係幾粒調翻轉嚟講啫嘛，即係幾個light nuclei 咧就 combine 變成一個 heavy nucleus。OK， 咁 fusion， 咁啊 fission 就會 produce 一個 radioactive waste。OK， 咁但係 fusion 咧就唔會係有 radioactive 嘅，咁所以好啲嘅。好 fusion 咧就需要非常之高嘅溫度同 pressure overcome 呢一個 electrostatic repulsive force between nuclei。OK，energy 咧係會 release 出嚟嘅。咁啊，因為咧呢度有 mass defect。咁呢度我想提多一個就係無論係 decay 啦、fission 啦，定係 fusion 啦，佢咧都係會有一個嘅 mass defect 出現嘅。不過如果你講到嗱，我俾個 label 佢啦 ，E1、E2、E3 分別佢哋放出嘅能量咧 ，E1 咧即係由 decay 放出嘅能量咧，係比起 E2、E3 咧係少好多嘅。OK， 少好多嘅。咁啊，例子咧可以話係 U235 alpha decay，U238 alpha decay，U235 就係做 fission， 然後 hydrogen 做 fusion。咁咧，其實佢呢個嘅 E1 咧，即係 alpha decay 咧，放出嚟能量好少嘅啫。OK， 5至10個 MeV。咁啊，大概啫呢個數字。如果係 fission 嘅話咧，大概200噶。OK， 咁如果係 hydrogen 嘅話咧，大概係10至到30都有嘅，有20幾，睇下係邊一類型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咦？咁其實 fusion 都好少啫。但係留意咧，嗱，可能會問一個問題，就係 hydrogen 定 fusion 佢放出咁多，點解啲人話佢係好嘅咧？明明咁少，因為呢個係關於一個叫做 energy per mass 嘅概念。OK， 咩 energy per mass 咧？就係如果簡單嚟講啦 ，hydrogen 係一個 proton， 佢有230幾粒，咁然後佢做出嚟嘅能量係佢嘅唔係230幾倍咁細，OK， 所以相對都 OK。就算我講兩個 proton 楞埋一齊 ，OK， 兩個 proton 合埋一齊嘅話，就放出咁多能量，其實比起 uranium 嚟講咧，佢嗰個 energy per mass 咧係更加 efficient 嘅。OK， 咁所以咧就話佢係一個好嘅做法啦。咁但係上面你見到，如果 U238、U235 大家差唔多 mass 嘅情況，即係佢先得個5，佢呢個200，咁就好明顯咧 decay 咧係放少好多能量噶啦。OK， 得唔得？嗱，咁呢度咧大致上咧就同大家好快咁樣碌過咗。咁當然啦，我真係唔夠時間同大家講晒成份嘢，因為整完出嚟發覺講晒成份嘢根本可能要用幾堂先講到。咁啊如果你係聽到我講到最尾呢一度，咁多謝你咁有耐性去聽我講，因為最後呢段時間你都用咗差唔多個半鐘嘅時間聽我講嘅話咧，咁希望我呢個真係會幫到你嘅。
咁啊，你聽完之後啦，咁入面有一啲嘅字句咧 highlight 咗啲咧，記得咧記一記啦。同埋就係關於嗰個嘅model answer 嗰 part 啦，即係我冇特別同大家講到嗰個 table， 你都可以睇一睇，因為有機會喺問題上你會見到類似嘅問法嘅嗰個 type。同埋最後啦，咁因為呢度咧其實咧全部都係基於喺 marking scheme 入面嘅分析啦。咁啊，我哋唔係貼緊題啦，純粹佢常見嘅題目，我哋講多少少，睇多啲，有機會出現嘅話，我哋係確保自己攞啱分嘅啫。咁如果萬一你見到一啲冇見過呢個題目，係好正常嘅，每年都會有新嘅題目、新嘅情況，但係佢會唔會係一個新嘅答案呢？未必嘅，好多時呢，佢出現嘅答案都係 repeat 嘅，即係話佢有一個新嘅問題，但係佢都係要你答翻同一樣嘢嘅啫，你就自己去思索一下啦。會唔會呢一個問題其實係用翻我之前都寫過嘅答案去答佢噶，只係轉少少角度去答佢呢。OK， 只要你揸住呢啲答題嘅邏輯呢，其實你答得唔會太差嘅。千祈唔好憑空就咁樣去寫，即係你一定要拜你嘅 theory， 用邊條 law 因果關係，因為 A 所以 B。OK， 佢一定係有一啲因關係環環相扣嘅。你寫多咗唔緊要嘅，但係唔好寫太多啫。OK， 你揸住個邏輯嘅話，其實好似你講科三嗰啲咁樣，你雖然係可能係有5個嘅關係，咁但係其實你每個都係寫少少嘅啫，確保自己啱。同埋睇分做人啦，如果嗰個題得1分嘅話，應該唔係要你寫咁多嘢噶啦。OK， 好，咁啊，祝大家就考試順利啦。咁啊，希望你唔好錯啲唔小心嘅嘢啦。OK，咁啊，慢慢嚟做，唔需要心急嘅，因為你一急起上嚟呢，就會有唔小心嘅情況噶啦。只要你小小心心咁樣做，跟翻呢個邏輯去答題目呢，分數一定會唔差嘅。OK， 好，咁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咁啊，希望今年呢一個 Final Reminder 可以幫大家順利度過到 DSE 2025啦。好，咁啊係咁啦，拜拜。